好，事不宜遲啦，我哋好歡迎大家開始今日我哋呢一個由德萃小學部啦，同埋幼稚園部一齊搞嘅一個直播活動啦。咁我哋今日希望咧都透過今日嘅分享，即係去講下選擇學校啦。究竟選擇傳統嘅學校啦、新派嘅學校啦、條龍學校啦，點樣好嘅咁樣樣。咁開始之前咧，即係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係德萃小學部嘅總校長啦，亦都係德萃幼小中嘅發展總監。我係朱子穎校長，大家好，hello。好，咁你介紹先。好，咁我係 Miss Krista 啦，羅校長。咁我係德萃幼稚園部嘅校長。咁今日仲有我兩位好好嘅拍檔啦，都係嚟自我哋幼稚園部啦。咁包括我哋嘅，我係副校長 Miss Yin 小副校。我係 Miss Amy，我係助理校長，大家好。好，咁即係聲音畫面都應該冇問題㗎啦。咁不如開始之前咧，咁我又問下，即係今日參與嘅朋友仔啦。咁你聽到咁你又撳一撳，即係撳個 tick 啊、hello 啊，咁等大家知道我而家同大家講緊嘢啦。好，我第一個問題嘅就問有冇本身係自己德萃幼稚園或者小學嘅家長喺度啊？幫我撳一撳 hello 啊！say hi 先，有冇？係OK， 好，咁即係可能係一啲我哋其他有效或者未讀書唔係有喎，都有啲心心嘅喎。咁好，咁跟住第二個問題啦，咁我又問下先，有冇一啲即係家長朋友咧？你係幼稚園組嘅，即係你而家睇緊幼稚園探討緊唔同幼稚園嘅家長，可唔可以俾個心心或者 like 俾我哋睇下咧？係啦，睇緊幼稚園部嘅朋友，有冇幼稚園組別？好，係都有一啲喎。好啦，咁第二條問題，有冇小學部組別嘅咧？即係睇緊唔同小學或者係小學嘅階段嘅，俾個心心我哋睇下。有冇小學睇緊小學？都有喎咁樣。咁跟住有冇已經係讀緊小學要睇中學㗎？有冇諗下中學嘅家長？你咯，都唔係啊！我仔已經係決定咗讀德萃中學㗎啦。好嗱，咁我就明多少少啦。咁希望即係透過今晚嗰個分享啦，讓大家咧即係去認識多少少即係選擇學校啦。咁所以今日咧即係我哋都大體分為兩大部分啦。咁第一部分咧，我哋就先會拆解一下咧，即係一啲迷思啊，即係我自己都幾多機構啦，都有機會去到嘅一啲講座機構去做一啲升學講座嘅，咁我都即係有陣時我稱之為一啲奶粉講座，即係奶粉 event，即係去再細啲咧1歲咁嗰啲 event 咧，我都有去做嘅。咁去到嗰陣時候，好多即係升學顧問都話你龍校啦，你直資啦咁樣。咁我就通常就唔會咁樣嘅，我就會一解咧，就係我以終點講翻起點。咩叫做終點講翻起點咧？即係話我哋喺個教育當然有好多功能啦，有導人向善啦，有小朋友成為一個完整嘅人啦，有托兒啦，有學習知識啦，有經歷啦，有認識朋友等等。咁但係教育有一個最大嘅功能啦，其中一個好大嘅功能咧，都係真係升學同埋前途嘅，即係我哋點樣裝備我哋小朋友進入佢嗰個未來社會咧？咁佢個未來社會又有一啲共通能力啦。咁亦都重要嘅就係你點樣升讀大學呢個選擇。咁所以點樣升讀大學呢條路咧？我覺得今晚我會一開頭咧，即係探討多少少全條路嘅終點，即係無論你選津貼或者直資或者係私立，或者你選擇私立嘅幼稚園或者係學券幼稚園點都好啦嚇。其實你嘅終極嗰條路咧都會點樣入大學。咁我不如就倒翻轉頭，即係揀大學嘅時候，如果你同你嘅先生或者你太太，原來你本身有啲 preference 㗎啦，咁其實咧喺你選擇嗰條路，你就會發覺咧，我可以排除咗一啲可能性，咁令到其實咧你諗翻轉頭咧就唔使好大壓力嘅喎，即係咁樣倒翻轉頭去諗嘢啦。咁跟住我先至拆解翻究竟龍校好啦，定點樣讀書嘅方法好咁樣嘅。咁解釋完之後咧，亦都解釋下，既然咧我哋德萃有一個特色咧，就係我哋根本就係幼稚園、小學、中學啦。咁我哋同其他一啲幼稚園或者小學最大唔同嘅地方係咩咧？我自己都成日都講呢句嘢，我都做幾多幼稚園嘅即係辦學團體等等啦。咁幼稚園嘅校長，即係一般其他幼稚園校長即係唔話大家。咁始終佢哋工作咧就係即係照顧個小朋友3年4年啦。咁事實上因為讀完 K3，你一定要甩手俾小學啦。咁其實小學之後係點咧？可能幼稚園嘅同工你哋唔會 take care。太過緊張嗱，小學都係嘅。我接咗幼稚園之後，我做完6年校長啦，我咪就係小朋友升中咯，升到英中 Band 1，咁我就好似完成任務咁啦。咁但係我哋德萃有一個一條龍嘅設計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根本踏後一步啦。
就係由2歲到18歲咁點樣去幫到大家咧。咁所以一陣間我哋都會講翻我哋個課程咁樣嘅。好，事不宜遲啦，咁我用咗盡量撐咗5分鐘，希望多啲人加入咧。咁我哋就開始我哋今日講咗啦。好，咁啊去正題啦，咁樣咁啊就係講下一啲選擇學校嘅一啲格局先啦。咁我先即係拆解一個格局咧，就係咁香港無論小學啦、中學啦、幼稚園啦，咁大概即係幼小中學叫 K-12 啦。咁如果大體上我當嗱，即係嗱嗰個場即係大嶼山點解係成個 Ada School 就唔關事嘅，即係純粹係劃分嗰個樣咁，大家喺個圖像上面去清楚了解，即係唔係代表長洲同埋港島區就係 Ada School 就係。咁我哋大概即係容易啲去同大家向前行講嘅咧，就係幼小中加埋大概你咁去理解啦。絕大部分佔咗90%嘅係 Ada School， 即係呢個係第一類啦，即係。中文就叫做資助學校啦，嗱，資字係重要嘅，一陣間再講，資即係政府資助嘅學校咁樣。好啦，第二個綠色咁啦，嗱，即係唔係代表西貢區同九龍區，係代表即係另一類咧，就叫 DSS School， 咁啊，即係英文咧就叫 Direct Subsidy 啦，咁即係代表咩咧？係政府咧係俾咗啲錢佢嘅，而佢亦都有一個自由度咧，自己又收家長一啲錢咁樣，咁佢就係即係。聽落去就好似公營同埋私營嘅中間咁，咁事實上 yes and no 嘅。好啦，咁第3類啦就係 private school 啦，即係一啲私立嘅學校啦咁樣，咁就私立學校聽到呢度你都會明㗎啦，你就係全自資嘅，即係1毫子政府分定我哋都唔會用嘅咁樣，即係咁就全自主，但係都受政府規管喎。咁第4類。International School 國際學校啦，咁聽到呢度大家就話咁國際學校都應該好似係全部政府或者全部係私營嘅喎，全自資嘅喎，咁答案係咩咧？又係 yes and no 喎。而家呢度 International School 咧有好大類咧，其實我哋知道咧，基本上係大使館學校嚟嘅。咩叫大使館學校咧？即係話你都知道，大家香港係一個中西文化多元嘅社會啦，其實好多國家嘅僑胞咧。都需要喺香港受教育嘅，咁呢啲咧佢有一啲設置大使館嘅嘅國家咧，佢哋就佢哋嘅仔女都要有讀到書啦，即係譬如舉個例，可能係法國人咁樣，咁佢需要受翻法國當地嘅教育噶嘛，咁所以咧我哋香港政府就會同大使館咧就有啲合作，我哋叫1蚊地咁樣，佢哋就會設置一啲校舍，就叫做真係為當地國家嘅細路仔讀嘅國際學校。咁不過咧，聽到呢度大家又好似有啲好似我哋認識嘅國際學校咁喎。點解咧？就係因為咧，我哋知道咧，佢譬如我當佢有100個學位咁啦，咁佢真係唔會有100個其他國家嘅小朋友嘅國籍噶嘛。咁所以咧，政府有一個條例就係你某個 percentage 嘅學位咧，可以唔使係嗰個國家嘅 passport 嘅居民都可以讀嘅，就可以放出嚟俾我哋香港或者其他國家嘅小朋友讀啦咁樣。咁有咩唔同咧？咁佢係咪屬於政府監管咧？咁答案當然啦，你唔可以犯法啦，你唔可以吸毒咁嗰啲嘅梗㗎啦。咁但係佢亦都會受咩咧？佢就受翻佢大使館或者當地國家嘅課程啦架構去監管翻個課程嘅咁樣。好啦，咁拆解咗呢個部分先。咁另一個圖表咧，即係用一個即係文字上面又再即係順序咁講一講，即係呢一個嘅諗法啦。嗱，我先講翻頭先我個順序先。咁我先講。呢個 Ada School 即係政府資助學校。咁如果佢政府資助學校，你就當係幼小中都有㗎啦，係咪？咁佢絕大部分或者佢必須要咧，佢嗰個語言嘅環境係用廣東話嘅，即係包括老師同佢講嘢啊，即係當然上分學唔會啦。不過但係如果你係香港人，你都試過咩叫廣教英啦，用廣東話教，因為即係咁啦。咁另外咧，如果佢升讀大學嘅時候咧，佢就係一定要，因為政府資助嘛，你一定要通過 DSE 呢個考試去升讀大學嘅。咁你係冇第二個方法讀大學㗎啦，你一定行 DSE 咁樣。咁佢課程係咩咧？就一定香港嘅課程啦，包括小學、幼稚園、中學都係行香港嘅課程嘅。好啦，喺 Ada School 嘅世界又會出現一個字喎，叫 banding system。banding system 即係乜嘢咧？就係我哋成日聽啦，5、6年班咪要考一啲呈分試嘅。咁你要通過考呈分試咧，將我哋學生分成3個組別去配發即係你喜歡嘅中學嘅。咁即係話你嗰個小朋友係需要分類成績好嘅一類中間嘅一類，稍上嘅一類咁樣嘅。咁佢有乜嘢咧？佢需唔需要學費嘅咧？佢係唔需要學費嘅。好啦，咁下邊嗰度我唔講住先嚇。咁呢個嚟多次就係資助學校嘅底下嘅學生嘅條件啦。好啦，又講下直資學校啦。
嗱，直資學校咧，當然佢有好多都係一啲廣東話嘅直資學校都有嘅，不過可能呢度唔探討啦。但係咧可以選擇嘅話，大家都會爭取一啲英文嘅直資學校，或者直資學校倒轉咁講，佢係可以用英文去授課教其他科嘅。咁津貼學校，你有陣時咧睇一啲即係媒體咧，佢就會話，我哋係一間政府學校㗎，不過咧我用國際化的課程咁樣。咁其實咧實不相符嘅係唔啱嚟嘅，即係我因為嗱，我講翻我哋自己團隊先啦。咁我自己就今年已經係我第唔係啊，我係第13年做校長啦。係啦，咁我已經即係我又有做過津貼學校啦嘅校長啦，而家係私立學校做校長啦。咁我哋自己小學部嘅團隊都有一啲係直資學校嘅團隊，亦都有私立學校，亦都有國際學校嘅團隊成為我嘅團隊啦。咁幼稚園部我哋都有唔同來自唔同學校背景嘅團隊啦。咁我哋加起嚟，即係你頭先講呢4類學校，我哋都有團隊喺度嘅。咁我哋充分知道咧即係唔同架構嘅重要性。咁講啦，直資歷都有一個特色嘅，即係除咗佢可以揀用英文即係授課之外，第二個特色就好得意啊！佢有一個佢用咩方法升讀大學咧？佢係有 DSE 或者可以有 IBDP 或者 A Level 嗱，呢啲咩嘢嚟？呢啲係國際課程啦，即係乜嘢咧？就係因為佢係即係佢又受政府又有私立嘅部分啦。咁政府咧就落咗一個好得意嘅一個條款嘅，就係咧你可以有國際班嚟升大學，不過咧你一半以上大概60%嘅學生係必須要用翻 DSE 去升學嘅。咁呢度聽到呢度，可能如果你特別幼稚園家長就咁 DSE 升好定 IB 定 A Level 好啦咁我又唔講住啦，即係但我俾你知道。咁一陣間就會講下點解香港人咧，其實好多特別去到高年班咧，大家都想辦法避 DSE 㗎。一陣間講翻轉頭再講下咁樣。OK，咁再講落去啦。好啦，咁DSE 嘅課程係咩？佢必須要係本地課程及國際課程喎。咁點解咧？正如頭先咁講啦，因為政府係資助咗佢嘛，咁所以佢一定係要行翻本地嘅課程㗎。好啦。直資學校亦都同時間有 banding 嘅，即係話學生之間係必須要通過即係考試呢個方法去爭取你嘅去唔同嘅學校啦，爭取你嘅成績等等嘅。咁佢收唔收學費咧？佢都要收學費嘅咁樣啦。呢個就係直資學校嘅特色啦。好啦，好快睇私立學校同國際學校啦，其實都好似㗎啦。嗱，私立學校同國際學校咧，大家都大部分都係用英文㗎啦喺香港。另外課程方面啦，大家咧都係有一個特色嘅。就係應該唔會做 DSE 課程啦，少部分私立學校係突然間你俾錢佢都要做 DSE 課程㗎。不過但係我哋大體上啦，國際學校同埋私立學校，我哋都唔會行DSE 課程㗎。大體上都係行 IBDP 啦、A Level 啦或者 AP 美國嘅 AP 咁等等。咁課程大部分私立學校同國際學校都係一啲國際嘅課程啦。好啦，留意啦，私立學校同埋國際學校有冇 banding 嘅咧？答案係係冇 banding 嘅，即係話。我哋唔需要通過小朋友考呈分試啊，或者等等咧，去進入去即係你嘅分類等等嘅。咁亦都有冇學費咧？當然有學費啦，咁樣。咁好啦，咁點解要咁去認知一個終點嘅咧？就係我問翻一個問題啦。咩係壓力咧？咩係讀書壓力咧？如果你而家係 K1 應該有啦，譬如 K2 開始可能有啦，K2 或者 K3 嘅家長，因為咧你就會諗啦。哇！我要上20萬個面試班啊？點解啊？因為我要面試小學。好啦，嗱，我一定要由尾講翻轉頭嘅，呢個叫升學的壓力。咁原來你如果假設啦，家長聽到呢度咧，就係話唔係喎，朱校長，我咧已經選定咗㗎啦，唔諗咁多㗎啦，我係一定讓我小朋友用 DSE 升大學嘅。咁其實喺呢一度咧，我已經可以答你啦。其實你係唔使搞咁多嘢㗎，因為點解咧？就係因為你讀完 K2、K3，你終極諗住 DSE 升大學㗎啦。咁其實你係要入津貼嘅中學咯。咁你入津貼中學嘅方法係乜嘢啊？你要讀津貼嘅小學咯，你咪入津貼嘅中學咯。喂，聽唔聽到？聽唔聽到？係咪冇咗聲啊？試咪1、2、3、4，好，聽到不如俾個 like 啊！我唔係好知係咪冇咗聲。double check 多次先。OK，好嗱，我繼續啊，可能係個別嘅情況啦。嗱，第一次關鍵就係睇咗終點先。嗱，我而家先講第一條終點。如果聽到呢個家長就話，朱校長，我真係諗純 DSE 升大學咁樣嘅話，即係行334嘅即係3分中文、3分英文、2分數學，跟住搭6科咁樣升大學嘅話咧，
聽到呢度咧，其實你已經好清楚答案㗎啦，就係、你一定要讀津貼嘅中學㗎啦。你讀津貼中學咧，入得好嘅津貼中學咧，你嘅壓力一定推咗咩？呈分試嗰3次考試㗎啦。咁你要考呈分試學校咧，你一定就係去津貼嘅小學㗎啦。咁如果你想你而家起跳假設，我諗住目標係入津貼小學㗎咯，咁講完㗎啦，你係唔使面試班嘅，因為點解啊？因為你梗係咩啊？津貼小學，津貼小學啊嘛，你係點做㗎？9月嘅時候就報係啦，咪先報自行分配係啦，先去揾一間你心儀嘅報。咁你話嚇咁有咩技巧啊？冇㗎，就係睇你條命生成點咯。你嘅父母係咪咩校友啊？你有冇宗教分啊？你嗰個同區係咪守明子女啊？其實就咁㗎啦。咁津貼小學可唔可以面試我哋嘅小朋友咧？答案係斷唔使嘅嗱，所以知道終點就會知道起點㗎啦。如果係咁嘅話，有啲我亦都有陣時聽啲講座啦，咁啲家長就話吓，唔係喎，我咧聽見咧要扣門喎，所以我而家上20個咩班去預扣門先咁樣。咁答案係咩咧？咁行內人答你啦，即係我哋係行內人，我做咁多年小學，我話俾你聽，即係如果你係好出色要考嘅小學，即係要通過面試考嘅小學，我當你頂多有3個後備位好嘛咁樣啦。咁因為津貼嘅學校，佢冚唪唥都一定有佢辦學團體噶嘛。你辦學團體有校監有校董會，都唔計佢啲老師啲仔女。咁你其實你白啲講啊，即係機會係咪真係實在存在咧？咁答我就大家明啦。咁所以嚟到呢度咯喎，知道終點你就知道起點有時候有好多係不必要嘅一啲情況。咁所以我自己就會先同大家分享就係我都見幾多 marketing 啦，即係會教嗰啲升學班啊、面試班嗰啲咧，佢就講到啊好重要啊等等所有嘢。咁我就會先問咗家長你嘅終點係點先？如果你終點根本從來都冇諗過直資或者私校嘅話，或者國際學校嘅話，咁根本首先講啦，K2 嘅面試班根本就唔需要，你不如讓佢快樂地同佢成長。OK 嗱，咁我先清咗嘢，咁嚟到呢度。咁又唔係喎，睇咁多電視劇、咁多新聞，大家都要上面試班，點解啊？因為你要考有面試嘅學校咧，你就需要面試班啦。咁有咩有面試嘅學校咧？香港90成嘅學校都係津貼學校，係唔需要面試嘅。但係剩翻嗰1成，即係國際學校啦，我哋嘅私立學校咧、直資學校咧，全部都要通過面試去做嘅。咁所以翻嚟呢度咯，即係話你如果已經係咦唔係喎，朱校長，我真係考慮緊國際學校、直資學校同埋私立學校喎。咁咧係嘅，你 K2、K3 係需要面試班嘅，咁唔得，咁去預備多少少。咁當然啦，一條龍學校就唔需要啦。咁一陣間再講多少少。OK，咁啊嗱，再講落去咯喎，嚟到呢度，咁啊睇完呢個表啦，雖然唔係好清啦，蒙蒙地係咪有家長話？咁但係咧，我就會問翻一個問題啦。咁家長點解你要報讀私立學校或者直資學校或者國際學校啊？嗱，聽到呢度咧，家長就會拗下個嘴啦，就話唔係品牌咯咁樣樣，咁係嘅 LV 手袋係好靚嘅，嗰啲皮革好靚嘅，咁但係你係咪一定要嗰個牌子？即係咁啊，有好多選擇啦。即係嗱，呢個係第一。第二就係有啲家長就會話啦，我點解要讀國際學校啊？我英文好咯，好似唔使好辛苦咁啊，讀書好啦。嗱，咁啊，我而家就花少少時間解釋呢個迷思啦。我哋作為我哋係一間 IB 嘅學校啦，我哋有 IB 有 A level 啦，我哋係私立學校啦。咁我哋答你，梗係唔係啦？全地球最尾嗰2年，sorry，我叫收尾嗰2年啦，即係入大學最尾嗰2年係唔會有人舒服㗎，即係大家都經歷過會考或者 DSE 或者 A level 係唔會舒服㗎。咁我可以話俾你聽，最即係大家成日聽嘅考試 IB，咁考試IB 最尾嗰2年咧叫 IBDP，係一個 diploma program 嚟嘅。我自己認為啊，我自己行內我哋作為有牌嘅學校話俾你聽，IBDP 係最難考嘅。即係如果個細路你 IBDP 攞40分，我認為你高考都冇問題嘅。即係你日本考東京入大學入學試你都 OK。即係因為 IBDP 就係根本係最難考嘅試咁樣。咁 A level 唔難嘅，難嘅 AP 難唔難都難㗎。咁樣咁你就話咪住先，朱校長。咁人哋又話國際學校啲嘢好舒服嘅，唔使溫書，唔使識字都可以得嘅。咁我而家就要拆解呢個迷思啦。嗱，我先跳咗去結論先。結論就係。我自己作為私立學校嘅校長，我自己作為擺我小朋友都會擺國際學校、私立學校嘅一個家長，我就會話咧，我揀國際學校從來都係因為佢講英文，唔係因為咧佢哎呀好輕鬆、好開心，唔使溫書就得，而係因為咧我哋需要通過國際課程去考獲我哋大學，而並不是因為
佢只係英文得，因為你要英文得，不如狂補習，係咪先？咁啊，而家就解釋多少少呢一樣嘢啦。咁啊，我翻去一啲好實際嘅一啲數字啦。咁啊，呢啲真係唔係我哋嘅數字啦，好明顯係政府公布 DSE 嘅數字啦。咁啊，DSE 頭先都講過啦，就係你最高分係5星星啦咁樣樣。咁大家都知㗎啦，嗱呢個咧係一個 percentage 嚟嘅，呢個應該係冇記錯係2023年嘅數字嚟㗎。咁你會見到譬如而家圈住啦，中文呢度啊，唔知大家睇得清唔清楚啦？中國語文你要攞5星星1.1，呢個係咩嚟咧？係1.1% 嘅細路，即係話你4萬人咁樣啦，咁你係得1.1% 嘅時候咧係考獲5星星嘅啫。咁第二級就係5星星5星加咁樣啦，就4.2%。好啦，再睇落去咯，英文要攞5星星係0.9啦，咁啊即係5星加就係3.8咁啦。咁啊數學啦就係1.45星星，跟住即係嗱因為呢幾科即係332係最重要呢3科，我淨係睇呢3科先啦。咁我想説明啲乜嘢咧？就係當然大家都知道香港大學一啲競爭最大嘅學校，咁你5星星中英文都一齊都要係呢個係必然基本嘅情況啦。咁你加埋嘅 percentage 其實係得幾個 percent 嘅。咁我想講緊乜嘢咧？就係原來咧。今日咧，我哋有時睇好多新聞咧，就會話或者係睇嗰啲電影啊，或者係描述香港教育咧，就係哇！你由小一開始已經狂默書啊，狂谷你抄寫啊，狂計數啊，狂做補充嘅。嗱，其實我説真嘅，我做過津貼學校，我認為係老師嘅問題嚟㗎，因為老師佢明知道嗱，我頭先嗰條 path 啊嘛，如果你選擇讀津貼嘅小學，你係必須要經歷無限輪迴嘅默書補習先至 work 嘅。點解啊？因為呢個係你嘅終點嚟㗎，佢係為到你嘅終點入大學呢個要求，係幫你攤分咗整個嘅努力㗎。即係因為你我當你 free can by 全部5星星啦，咁但係你中英文攞唔到332呢個基本要求，冇計香港大學，你基本上門口都去到。咁呢個就係DSE 嗰個現實嘅情況啦。另外DSE 下一關就係叫 JUPAS 啦，JUPAS 即係話通過你考咗呢個分數，就你揀20間，咁政府就只係俾即係個JUPAS 只係派1間俾你嘅啫。咁所有嘢其實都係排除法嚟嘅。咩叫排除法咧？即係你嘅小朋友可能自願咧，希望我可以醫人拯救人心靈咁簡單啦。所以但係我對住原來你個分唔夠，邊度唔夠中英文唔叻，原來最後你都係做唔到咁樣。咁所以就係呢個就係 DSE 嗰個現實嘅情況啦。咁除咗 DSE 之外，呢個有冇一個即係數據可以比較下咧？咁呢個係一個2020年嘅香港大學嘅一啲數字啦。嗱 DSE 你見到咧呢個數字係乜嘢咧？頭先講啦，英文係1% 嘅細路仔5星星啦。OK，呢個係即係香港大學嘅一個要求啦。咁但係你睇翻咧，我哋唔用 DSE 頭先講啦，用其他國際試的方法。咁我呢度包括我淨係 focus on A level 同埋 IBDP 去睇下。咁你會見到3即係乜嘢咧？即係3% 嘅時候咧，喺 A level 嗰度咧係滿足到即係個要求。咁你話喂係咪高好多咧？即係起碼多你3倍先啦，即係咪？即係 OK。咁但係 IBDP 係8.7%嚇。咁同樣地，你睇個中文嘅要求，一陣間解釋點解中文咁誇張嘅？有25.6% 嘅人已經滿足到香港大學嗰個中文要求嘅5星星嘅要求，但係嗱，同樣地你 DSE 只係1.1嘅啫。咁你睇翻IBDP 係32.9% 啦，即係30%人根本就滿足到佢要求。嗱，我呢度拆開少少，好簡單啫，因為你考國際課程喺香港大學嘅角度，對於你嚟講，你唔係一個香港本土嘅人。所以佢唔會期望一個外國人突然間英文、中文咁點樣，咁所以你嘅考核係容易好多萬倍嘅。一陣間可以講多少少。其實你睇下數學嗰個比例先至誇張嘅，即係你要滿足到5星星係1.4% 啦，但係喺 A level 滿足到係27.8%。嗱，你根本呢度已經係以倍數去比較。咁所以翻嚟，我答大家第一個問題。就係點解即係喺香港，如果真係玩到後段你識玩，大家都好似內地人避開高考，唔考高考啦，揾嚟香港讀其他課程，去進入翻大陸嗰個大學咧，就同我哋而家一樣啦。我哋
避開 DSE 嘅原因係乜嘢咧？DSE 嘅競爭係咁大啦，全部係一啲個位數嘅 percentage，但係咧你嚟到 A level 或者 IBDP 嘅比率咧，全部係一啲雙位數嘅一啲比例嘅課程，即係話簡單而言，你唔好諗你淨係讀其他國家嘅大學先，你淨係讀翻香港本地香港大學、中文大學、科大所有大學。我哋嘅比率係高咁多，咁呢個亦都解釋緊啱啱一陣間講多少少，我哋學校啱啱公布咗我哋第一屆小朋友成績啦，我哋已經攞咗300幾個大學學位，其中大部分小朋友已經考獲香港大學嘅學位嘅原因就係因為你用其他試，你成功嘅機率係高好多好多倍。好啦，呢個一啲 choice on balance 啦，咁我解釋下好快解釋啦，譬如 DSE 根本咧就係一個操練你冇選擇底下嘅一個科，一試定生死。但係以 A level 特別係 IA level 啦，我舉個例啦，譬如可能 physics 咁樣啦，佢有6份卷嘅，咁你喺英國考咧都係一次過喺4、5月就考6份卷嘅。但係 IA level 咧，你可以分2年攤分呢6份卷嚟考。嗱，譬如以我哋今年有一個小朋友中5嘅小朋友為例啦，我哋學校嘅，佢喺第一次考咗4份卷，即係佢中5嗱應該中6考㗎嘛。但係佢中5咧先挑戰咗4份卷先，佢嗰4份卷嘅分數已經夠入大學。咁代表咩咧？佢跟住面對嗰2份卷非常輕鬆，係啦咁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情況啦。咁有啲人都會問，咁 IBDP 同 A level 有咩分別啊？A level 咧就係仲可以分文科同理科啦。A level 咧係大概你揀3科喺香港大部分科目你揀3個學科咧讀已經足夠升讀香港嘅大學㗎啦。咁當然啦，譬如你讀香港大學醫科學院啊，法律系啊，咁你就要讀4個 A level 嘅。咁IBDP 係點咧？IBDP 就要讀6個科嘅。咁而頭先我都講過啦 ，IBDP 係世界上我認為係最難考嘅事。點解咧？因為呢6個科咧，要文武雙全啦，文科又得，理科又得，小朋友英文勁 ，talk 得，講得，present 得，讀書得，寫得。咁你就 IBDP 啦。係咁所以就真係睇個小朋友性向咯，即係譬如佢係全面啲嘅，好 talk 得嘅，咁咪讀 IB 咯。咁如果唔係，我小朋友純文或者純理或者可能個家長我唔想咁搏喎，咁梗係 A level 係一個好選擇。啱啱講翻多少少，又係啲實質數據啊。JUPAS 同 non-JUPAS 睇翻香港大家都最喜歡嘅一個，即係我哋全球第3李嘉誠嘅醫學院啦，香港大學嘅醫學科學院啦。咁JUPAS 即係頭先講啦，政府嗰個升學啦。嗱，香港嘅細路90% 係用 JUPAS 入大學㗎，只係得10% 就係讀 international school 同 private school 或者直資嘅 non-DSE 班，就係 non-JUPAS 入大學㗎。咁你明明應該係90% 對10% 㗎嘛？嗱，呢個係嗰個人口考試嘅分佈。你睇下香港大學醫科學院，佢係收40%係 JUPAS，佢嘅細路仔60%咧係 non-JUPAS。咁代表乜嘢咧？呢40%嘅小朋友咧係天之驕子嚟嘅，係全部5星星中英文係基本入門口嗰個情況㗎啦。讀書非常之叻。咁但係醫科學院佢有得揀，佢都會傾向揀non-JUPAS。咁點解咧？應該喺我哋課程嗰度咧，我哋會講多少少呢個部分嘅。咁嚟到一啲實質上全球嘅數據啦。如果你讀 IB 或者 A level 等等咧，你嘅入大學率係一個非常之高嘅入大學率嘅情況嘅。好啦，講咁耐，我想講啲乜嘢咧？我想翻嚟呢一個，就係話你睇咗你嘅終點，諗住點，再決定翻你嘅起點。嗱，點解咧？頭先都講過啦。如果家長你話，喂，原來咧我可能評量過幾樣嘢啦。第一個就係頭先講得好重要嘅，就係如何入大學的方法。有啲家長就話，喂，我唔中意搞咁複雜，我中意跟翻90成嘅人方法，我行 DSE 嘅。咁頭先講，你基本上條龍已經 set 好咗啦。你要面對就係唔使煩，抽獎入到好嘅小學，然之後一路不停咁溫中英文，一定要溫。點解咧？因為你行 DSE 啊嘛，跟住就考呈分試一定考得好，入 Band 1咧，然之後就去一間好嘅中學，然之後就繼續溫書，中英文溫書，然之後考到頭先5星星啦，入大學咁啦。嗱，呢個就係叫 DSE。OK， 好啦，但係聽到呢度，你留得低仲同我哋傾落去，家長你顯然知道係淨係得一個方法，你顯然就會諗，我小朋友 non-JUPAS 可能係優勢大啲喎。應該後邊講一啲實際嘅數據解釋俾你聽啦。咁嗱 non-JUPAS 咁你即刻話，咁我梗係讀
直資學校啦，因為校舍又大啲，政府又俾半錢喎。答案係咩咧？Yes and no。點解咧？頭先都講過啦，直資個資字係代表咩？政府俾咗錢，即係乜嘢咧？佢一半嘅細路咧一定要考翻 DSE，一半或以上。咁通常如果佢有5班嘅話咧，佢通常得1班國際班，就會有4班或者3-2咁啦，睇翻間學校嘅砌啦。好多時候3-2或者3-1咁樣嘅一個比例嚟嘅。咁即係你嗰場叫做大家狂讀書爭落去嗰場仗喺邊度考咧？中4就會考啦，因為中4你就會決定你中5讀國際班定本地班咁樣。咁你試下諗下啦，最叻嘅小朋友，你會選擇讀 DSE， 哇跌落嗰個海度爭嗰1點幾%啦，定你反正都叻㗎啦，不如你用 A Level 或者 IBDP 去更大機會20幾30%去考咧。咁顯然大家都會爭落去嗰個國際班度啦。咁所以香港最一線嘅直資嘅學校，最叻嘅小朋友全部都係喺國際班嗰度。咁呢刻就會咁問啦。如果你嘅小朋友當1年班或者係可能係 K2， 你就望住小朋友佢可能係人中之龍嚟嘅，係咪先？如果你人中之龍，其實你 DSE、A Level、IB 全部都得嘅。OK。但係你而家就係個問題係咩啊？壓力就在於我唔知啊嘛，或者壓力在於咧就係我唔知嘅時候，我唔知加幾多先夠，咁令到嗰個無止境個 expectation 同讀書壓力就出現咯。咁所以如果大家再聽落去就明㗎啦，就係話，咦直資係可以讀嘅，不過你就即係唔係好多好嘅直資學校嘅，但係你就要諗始終去到中4嗰個關口係會分兩個 stream。好啦，咁最後啦，翻到去國際學校同埋私立學校啦，我哋就係冇設呢個關卡，因為我頭先講啦，大部分嘅私立學校或者國際學校都唔會翻轉頭做 DSE 嘅。點解？市場嚟㗎嘛，因為90%你都免費有得讀啦，咁我哋做咩事要搞咁多複雜嘅嘢咧？咁所以國際學校同私立學校我哋都好專心做 IB 啦、A Level 啦或者 AP 嘅嗰啲課程，等你攞 JUPAS。我哋大部分嘅國際學校、私立學校都不設即係你升班嗰個關卡同埋限制。咁變咗，又嚟到呢一度咯喎。張校長，咁我就開始明多少少啦，就係如果你想你嘅小朋友好多選擇嘅，或者你將選擇 defer 嘅，咁就亦都解釋到點解國際學校、私立學校仍然大家都要交費，大家都係要去讀咧，喺香港咧都係一個咁嘅原因。嗱，咁我喺度咧即係好初步就解釋咗即係成個香港私立啦、國際啦，或者係津貼嗰個路線嗰個分野啦。咁到我頭先咁講啦，我估計啦，我即係我去得嗰啲校長講座嗰啲多咧，即係通常都唔會淨係一個校長，有係其他校長啊嘛。大部分可能幼稚園校長我又可以去啊嘛，我小學校長又去啦，咁有時候中學我啲都會去埋。咁大家講嘅嘢可能幼稚園真係好 focus 響幼稚園，小學就好 focus 響小學升中，中學就淨係講升大學咁。咁但係可能我頭先嘅分析咧就係真係秋後㗎啦，幼小中我一次過分析晒啦。咁因為我哋嘅團隊啦，特別我哋創辦人主席Terry 啦，我哋有我哋聯席主席曹啟樂校長啦，咁等等或者係張毅校長，我哋中學部校長，我哋都係一啲好有經驗去佈局啦，升學嘅團隊嚟㗎。咁所以咧我哋嘅一條龍嘅設計咧，即係講翻德萃小學德萃學校啦，咁我哋都係完全係將頭先嗰個選擇權咧擺晒喺度。而我哋亦都同好多國際學校有一個最大嘅唔同嘅地方咧，就係都講頭先咁講啦。咁你哋私立學校、國際學校或者嗰啲大使館學校有咩唔同啊？我一句講晒嘅啫。就係我哋係香港人華文管理嘅學校，我哋嘅文化係華文嘅文化，我哋叫得德萃係因為我哋校訓叫做德以為本，學以精髓。我哋將中國人一啲我哋好重要嘅家教啦、尊重啦、有禮貌啦、啲校服唔好揈出嚟啊，咪即係唔好起飛腳啊，即係女仔裙唔好短啊等等所有嘢咧，我哋係實踐翻喺我哋嘅教育裏邊嘅。嗱，點解咁大唔同咧？頭先都解釋過啦，國際學校係為咩人而設㗎？係為別的國家的僑胞而設㗎嘛，即係分享多少少，我都成日都講啦。都有啲插班嘅家長啦，即係插我哋小學㗎啦，佢都讀開一啲其他大使館開辦的國際學校啦。咁我哋話你做咩轉校過嚟我哋度啊？咁佢有好多時嘅經歷都係咁㗎啦，就係話個文化差異唔係佢期望當中，佢就國際學校梗係英文好小朋友開心咁啦。但係慢慢發現咧，家教唔同。即係話其中一個例子，即係我唔講太 detail。總之就係佢同我分享完嗰件事例，咁佢問我張校長你俾唔俾得信？咁我就話
我兩頂帽，一頂帽我係校長，我係唔得嘅；第二頂帽就係我係家長，我都接受唔到嘅。不過佢喺佢嗰個其他國家嘅文化裏邊咧，嗰個校長同啲老師咧就夾嗰位香港家長就話：誒，你哋唔可以咁樣諗㗎，你應該開闊啲去諗呢件事啊，educate 翻佢。咁但係，sorry 呢樣唔係我哋文化可以容許接受到嘅一個操作嚟嘅喎。咁所以即係亦都係睇翻即係，同埋譬如放假咁啦，我哋就放翻農曆啊、新年啊咁樣。咁人哋佢哋放假放其他國家北歐嗰啲假，咁點解？因為佢啲北歐嘅老師同校長要翻去放假，你 match 唔到㗎，即係咁咯。咁所以就升國旗、唱國歌嗰啲唔講啦，唱人哋國歌、升人哋國旗咁。咁我啲唔講嗰啲咁嘅複雜嘢啦。咁即係所以好睇家長點睇啦。第一次我哋德萃就係貫徹華文化尊重。即係由幼稚園2歲開始就教小朋友守禮，去到中學都係我哋一貫嘅作風。我哋全部校長團隊、管理團隊，我哋都係華文文化為主要團隊嘅。但係我哋嘅教學團隊咧，我哋基本上1/3左右啦，就係 international team 來自世界各地。我哋1/3咧就係我哋 China team，即係教我哋小朋友嘅中文啦。咁另外1/3就係我哋本地 team。我哋本地 team 可能係行政管理啊嗰部分，我哋都會做多少少。咁變到家長同我哋接觸嘅時候咧，就同聲同氣多少少啦。咁介紹下我哋嘅學校體系啦。咁我哋有2間幼稚園啦，分別喺紅磡啦。我哋而家身處就係馬鞍山幼稚園，反轉咗啲字。OK，喂，咁我哋讀我哋呢2間幼稚園嘅小朋友，當然我哋有 PN 啦，有3年嘅幼稚園啦。咁然之後咧，頭先講翻個一條龍啦，就係話又係睇下家長 look for 啲咩啦。咁我哋嘅一條龍一陣可能都講多少少啦，即係講翻個系統啦。我哋讀完 K2 升 K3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問家長：你留唔留我哋小學部學位啊？咁只要你選擇留咧，咁我哋大埔、旺角、鑽石山是但一間學校咧，就先留咗你個位啦。咁跟住點咧？家長你咪安心咯，我肯定有一間學校收先。跟住你就可以作自行嘅選擇啦。譬如你話咁我會唔會去試一試幾間直資咧？我會唔會再試下抽獎睇下抽得好唔好先咁樣？咁你咪試咯。咁你試到，咁你咪慢慢諗咯。即係你因為11月咗，你就知試到嗰間得唔得㗎啦嘛。咁你11月已經有嗰個 offer 啦，咁你就咪諗到6月讀德萃好啊，定讀嗰間好咯。咁呢啲叫咩 happy problem。咁如果譬如萬一，哎呀真係小朋友面試嗰度考唔到喎，抽獎又唔係太靚仔喎，抽得咁你都有一條龍嗰個保護大家。咁呢個就叫做即係好安心，我哋叫雙軌嘅升學啦。即係我哋唔係 fix 死你一定讀我哋德萃。咁因為點解又查多句嘅？頭先我都強調啦，我哋係用 K3。咁有啲有效係冇 K3 嘅，就即刻升小一啦。你又知唔知點解咧？好簡單啫嘛，轉唔走咯，係嘛？即係唔好啊！你唔通去揾間幼稚園讀1年又升過其他津貼小學咩？嗱，唔 make sense。嗱，同樣地啦，喺我哋嘅小學世界應該講多少少嘅，我哋會考呈分試嘅。咁你話朱校長，你哋考呈分試？又係啦，考呈分試的原因係咩啊？給你多一個選擇。你又可以留咗我哋嘅中學部，你又可以考完呈分試試下 banding，試下咯，咪考到個超級 band one 嘅，你咪諗咯。但係你考到超級 band one 都係嗰句啦，你都要面對 DSE，係咪先？咁你咪慢慢諗啦。咁所以咧，點解我哋嘅一條龍咧，我哋都幾多家長歡迎，就係我哋從來都唔鎖死大家，冇逼大家，你一定要揀我哋。嗱，又係有啲有校係冇6年班嘅，讀完5年班就直升中1嘅，就係點解？你冇得轉校咯，你唔通大家插班去人哋度讀6年班1年咩？咁你又再升中學搞唔通嘅。咁所以即係一路都講正正我哋了解呢個系統，正正我哋想俾大家更加多嘅選擇。咁最大嘅選擇係咩咧？去到中學部啦，我哋位於我哋大埔啦，又係大江德萃書院啦。咁啊頭先都講過，呢間係間 IB 同埋 A Level 嘅一間國際嘅中學啦。咁啊可以大家選擇課程咯。咁啊即係為咗即係我哋大灣區啦，亦都好多家長嘅徇眾要求啦。咁徇眾咩要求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啦，港島區喺赤柱有一間好大間嘅寄宿嘅學校嘅，咁啊好受歡迎。有好多家長都會問啦，你哋可唔可以寄宿啊咁樣？咁我哋為咗回應呢樣嘢咧，咁啊係嘅，嗰間赤柱寄宿學校係咁嘅，你星期1咧就揸架車送去赤柱，跟住星期5接翻佢噶嘛。咁我哋係點咩咧？星期1咧你就送去蓮塘關口，咁星期5咧喺蓮塘關口接翻佢。我哋都係寄宿學校，不過咧我哋就係位於深圳大鵬一間好大嘅一間校舍啦，大到咧即係我試過
發覺咧去嗰度即係你攞美團食嘢係有3個點嘅，即係我都搞唔掂。我係要由第一個點行到去我嗰個 office 嗰度再去攞嘢食咧，我想有架單車咁遠嘅一間好大嘅一間寄宿嘅校舍啦。咁我哋希望即係呢間係一間港人子弟學校嚟嘅，即係讀嘅都係即係持香港身份證嘅小朋友先讀得嘅。咁我哋都希望通過，即係當然啦。今日你會唔會去翻大學讀書？咁你90%都話唔會㗎，即係我成日都問我仔嘅，我仔就唔肯嘅咁。因為雖然去睇嗰間學校啊，咁但係即係 anyway 我哋唔知啦。如果你係今年 K2，咁你仲有成7年你先至升學。到其時呢個世界發展成點，我唔知。不過咧讓大家知我哋個系統，我哋嘅體系就係咁啦。咁啊好快有個概括嘅概覽啦。咁啊我哋係提供由 PN 去到第12班嘅一個嘅課程嚟嘅。我哋喺每一個轉接位，即係每一個嗰個箭嘴嘅轉接位咧，你都可以留喺我哋度繼續一條龍就得。你亦都可以轉接去銜接去其他香港嘅小學啦，或者銜接去香港其他嘅中學嘅。咁啊，一陣間都會分翻唔同嘅科目去講啦。嗱，除咗貫徹咗頭先講嗰個德育嗰個主題之外咧，仲有一樣嘢，我哋嘅語境啦。我哋呢間學校係以英文同埋普通話作為我哋主要語境嘅。咁當然啦，如果大家有睇嗰啲 Facebook 咁早排都會有一個我嘅訪問咧，就啲人就話朱小穎話唔可以講廣東話啦。我嚟一次，即係多謝你今日仲聽到我呢度啊。咁我其實相當有你俾人剪前之後同埋睇標題，咁我時間有嘅。咁嗱嗰個成個我哋個理念好清楚，我哋由創校10年之前已經係咁講㗎啦。因為我哋喺日常廣東話，我哋喺我哋生活對我哋公公婆婆啊、食飯啊、茶餐廳啊、同屋企人傾偈啊，廣東話喺生活入面香港係非常足夠。而我哋一路以嚟，我哋都知嘅4歲左右啦，佢學講嘅嘢咧，廣東話係母語嘅話，你講晒㗎啦。基本上翻到學校，你唔會突然間學咗個新嘅 language 除咗粗口，係咪先？即係你冇啊！你因為你已經學晒㗎啦。咁既然我哋呢一班，我哋而家大概有3000個即係始終加埋2000幾啦，挨近3000個學生嘅家長，其實我哋有一個共同理念，就係我哋相信語境係好重要嘅。咁所以翻到學校，踏入學校第一秒，離開學校第一秒咧，我哋希望大家都用英文為一個主要溝通嘅語言啦。咁當然你需要講中文嘅時候，就用普通話啦，咁樣嘅一個狀態。咁變咗我哋嘅小朋友學語言咧，基本上就比較自然。咁啊，小朋友即係自己玩啦、傾偈啦，都係用英文嘅。咁啊，即係嗌交係唔啱嘅，但係有時你見到有啲嗌霎係用英文咧，咁你知道我哋呢個係一個好自然。咁所以亦都講翻轉頭，一陣間講咗少少就係我哋使唔使背好多嘢、默好多書先至識英文咧？我哋就唔使嘅，因為小朋友喺生活裏邊就係一個自然嘅學習啦。簡單嚟講，語境學習方法就好似譬如你帶咗小朋友去外國。咁基本上你都知係半年9個月，咁佢就翻嚟啲英文好流利啦。個原因係咩啊？咁一定要講英文嘅，冇得講。咁你咪叻咯。咁喺我哋個學校，我哋就特登創設咗呢個一貫嘅一條龍嘅呢個 policy 啦，咁樣。咁啊，頭先都再解釋多少少啦。如果諗得通咧，你就會明幼稚園點解咁設計，小學咁設計㗎。因為我哋真係睇一個終點嘅。我哋終點咧就係我哋嘅家長90%嘅家長都係我呢個想法㗎啦，就係我個小朋友到大學啦，如果可以嘅話，你話出國好唔好咧？老實實，世界上最高排名嘅大學都喺美國，最低排名嘅大學都喺美國，係咪先？即係如果譬如外國一個學校嘅佢又唔係好高排名喎，甚至乎係比較低排名嘅，我會唔會出國讀書？梗係唔會啦。咁但係即係同樣地，如果香港有香港大學喎收我小朋友喎。我都幾高選擇會揀咗香港先，但係同樣地，喂，如果全球50大嘅會MIT 收你喎，即係唔好講美國啲學校嘅，突然間UCL 倫敦帝國學院收你喎，咁樣全球第2啊，我哋有個學生去啊，咁係咪都要買一層樓都要去啊？即係咁講啦，係咪？所以我哋嘅諗法就係on JUPAS 讀國際試嘅好處係咩咧？因為你讀 DSE 只可以升用 JUPAS 頭先解釋過升翻香港嘅大學嘛，但係如果我哋讀完 A Level讀用 IP 嘅話咧，IBDP 嘅話咧，我哋首先就 non-JUPAS 報晒香港你中意嘅大學嘅科先，睇下收唔收。同步地咧，你咪報海外嘅大學咯。咁然之後又係好似頭先個雙軌升學啦。香港嗰間大學又收你，科大又收你英國嗰間全球第20大嘅又收你常春藤啊咁。咁你話再慢慢諗咯，計下錢咯。咁仲有獎學金就咁。咁呢度亦都值得 highlight 嘅。我哋喺 Grade 10、Grade 9同 Grade 10咧。我哋有第3個試，其實佢哋認嘅第一個試就係 IGCSE。咁好多家長就唔明啦，朱校長啊，你哋咁推崇考試嘅咩？點解你要喺
Grade 10嗰度考得一個即係英國初級程度會考咧，咁呢度有兩個主要嘅 purpose。第一，呢啲考大學嘅事 A Level 同 IBDP，因為佢牽涉到資源分配，你考得好梗係去好嘅大學啦，考得唔好失手啦，梗係唔得啦。咁你梗係大壓力啦，明啦係咪？咁但係 IGCSE 嘅美麗係咩咧？佢同我哋細時考會考唔同，我哋細時考會考，譬如你考唔到18分，咁基本上你有大學收嘅，不過你香港大學冇份啦，係咪？會排除咗你噶嘛，咁你會考大壓力啦。咁但係 IGCSE 嘅美麗係咩咧？你考得好，梗係話俾大學聽啦。咦，我考得唔好喎，我話俾你聽得唔得咧？係得嘅，咁所以咁但係咁你話咁唔係咁大壓力，咁點解都要考啊？有兩個原因。第一，我想俾小朋友應一次試先，知道自己係點。譬如我哋小朋友，我哋要去到8科咁啦。咁如果佢假設啦，我哋唔係真實數據，我哋上一年嘅 IGCSE 咧，我哋35% 嘅細路咧喺 IGCSE 係攞4A 或以上嘅。我當你攞4A 先啦，咁都 OK 啦。4A 平當你折現翻以前會考16至18分左右咁嘅 range。OK， 你攞4A，頭先我解釋過啦。咁你真係可以安心讀 A level 喎，因為我解釋過咩 A level 係讀3科嘅啫嘛。你實諗下，你4個 A 嘅科裏邊揀3個科，你仲唔中意有信心，你咪專心讀佢咯。咁你係咪安心好多？譬如喂，如果你考5A 或者6A。IBDP 可能適合你喎，因為 all-round 啲。好啦，嚟到呢度我都停一停嘅。咁 A level 使唔使考中英文嘅咧？答案係唔使考嘅。你嗰3科呢2年只係讀3科 A level， 即係可能 PK8咁樣，你唔使讀中英文嘅。咁你話可以嘅咩？入大學可以唔使讀中英文嘅？因為咧，我哋會喺 Grade 10要小朋友考 IGCSE 嘅中文。咁呢個係咩中文咧？係如果大家去下啲 YouTube search 咧，就係佢特別係個 B 卷啊，即係有個第2份卷俾即係 non-native 嘅人考咧，佢咁考啊，你好嗎？咁你答我很好，有分咗，咁啊非常容易考。咁啊，我哋發現咧，只要你小6合格咧，你基本上第1份卷你都一定合格。咁原來咧你 Grade 10考咗 IGCSE， 無論咩卷都好啦，合格。原來咧大學就已經滿足嘅要求啦。極端啲講，香港大學醫科學院。你中文攞 A 係 IGCSE 同埋中文合格 IGCSE 有冇優勢大啲咧？係冇分別嘅，因為你只需要求合格嘅啫，係咪？所以頭先我咪解釋過點解人哋30幾%嘅，因為佢合格就得啦。OK， 好啦，第二啦，咁英文我哋用咩方法咧？我哋會考 IELTS 即係雅思英文啦。咁佢嘅美麗係咩咧？係無限復活嘅，即係考車。今日唔得，下個禮拜報告咯，係咪復卷咪再咁你 Grade 10開始考2年咯，考到達為止啦。咁其實基本上我哋有好多時候唔温書都攞6分或者6.5已經夠入香港嘅所有大學㗎啦。咁所以我哋好多學生都喺 Grade 9、Grade 10或者 Grade 11呢條階段咧，已經搞掂咗中英文的入大學要求啦。咁變咗最尾嗰2年，你咪安安心心升到大學咯。咁所以即係聽到呢度，大家都會明嘅就係。我哋 offer 嘅嘢，咦又係翻轉頭啦，有一條問題好多人都會問啦，點解好似我哋咁聾校加一條龍加國際學校，我哋唔使逼小朋友每日默書嘅中文？答案係咩啊？我唔使考 DSE， 我其實我夠用啊！我作為一個即係咁多年津貼學校，我認為一個小朋友讀到5年班合格咧。一生人嘅中文都夠咧，除非你話學讀過啲咩好複雜嗰啲文學啊、古文，咁你睇報紙啊、睇茶餐廳啊、嗌餐牌啊，夠㗎啦，係咪先？即係你繼續升學，你都唔諗住用英文，唔係你唔諗住用中文嘅，你明白？咁所以我哋使唔使狂谷默書咧？咁有好多人都會話得水啲課程啊，佢同人哋啲中文啊，哇爭好遠喎。咁就梗係啦，因為點解？做咩事？我唔係考 DSE， 你係咪搞錯咗咧？即係如果你考 DSE， 你就梗係去谷啦咁樣樣。咁呢個亦都讓大家明。咁但係倒翻轉，點解我哋幼稚園開始一陣間講多少少啦？到小學我哋英文放咁重咧，就因為我哋有60%嘅小學生畢業之後係會用呢個方法升大學嘅。咁變咗你 A level 同埋 IBDP 都係國際試。咁所以個英文嘅要求 spoken language 啦、written 啊、writing 即係所有嘅要求。係會比津貼學校更加緊張，同埋更加需要早啲去預備咧，就係咁解啦。好，咁咧嗱，我就即係好快講講係唔係得㗎，朱校長，你哋啲嘢講嘅係咪 work 㗎？咁呢個就係即係講翻啲實例啦。IGCSE 啱啱個屆，即係而家呢個 moment 係考緊現屆啦。咁啊上一屆我哋即係我哋最叻有個小朋友啦，即係佢讀9科攞9個 A 星啦，即係全部 A 晒啦。咁又講下佢先，我哋一心諗住，咁你仲唔係讀 IBDP 咁樣？咁原來咧佢想報讀嘅大學，因為佢都係咁諗嘅嚇，啲家長老師都係咁諗。咁跟住我哋就即係問佢想讀咩大學啦。咁佢想讀嗰間大學咧就 counter offer 就話
你唔好讀 IBDP 啊，你讀 A level，佢俾咗4個 A level，佢叫你讀呢4個 A level，得嘅話咧，你錄 A 咧就已經俾獎學金你讀啦。咁所以有好多家長就話我讀書啊一定係揀 IB 啊啲啦，好開心啊！我答案就話俾你，現實唔係咁，現實會問翻你想讀咩先，你性向發展係點先？咁頭先都解釋過啦，呢班小朋友35%係考4A 或以上嘅，咁呢啲係即係5A 啊、6A 啊等等嘅細路啦。咁講下我哋，因為我哋呢間學校係2020年開辦嘅，即係今日都係第5年啦。咁我哋第一屆嘅畢業生咧，而家放榜啦。嗱，我哋早排出咗呢一個係唔 update 㗎，呢個圖我 update 落咗。我哋最新 update 應該呢個圖咁啦。好，我哋咧已經考到最新消息今日啦，係360幾個學位嘅。咁嗱 online 話俾大家聽，咁你有幾多個學生考300幾個學位啊？因為早排我哋有一個報道都同另一間直資學校一齊拼，大家都係300幾間啦。咁人哋咧就比較大間學校嘅，即係人哋成間學校2000人㗎，我哋幼小中加埋都係得2000人。咁當然啦，我哋第一屆即係呢度都同大家分享，我哋得18個學生嘅啫。但係你哋冇聽錯，我第一日我同我老婆講，佢都以為我講錯，我用18個學生。但係就考咗360個學位嚇，咁即係代表咩嘢咧？咁你話哇，你個咁叻，梗係唔係啦？即係10隻手指係好長短嘅。咁我哋有特別10零個小朋友咧，係即係頭嗰陣係特別係即係出色嘅。佢哋平均每個小朋友考30幾間大學位，咁即係佢嘅 happy problem 咧就係讀邊間好咧咁樣。咁佢哋嘅煩惱唔單止係咁添，佢嘅煩惱係咩咧？就係佢 total 考咗6000幾萬獎學金嗱，咁你話唔啱我收錢咪仲好心？唔係嘅，咁呢個係 in kind 落翻佢嘅4年嘅學費，咁有部分有生活費嘅，咁即係話我冇記錯啊，有9個學生咧已經係今日已經確認咗，如果佢選擇去出國嗰啲大學咧，佢係爸爸媽媽1毫子都唔使俾。你就可以已經包晒你讀大學，仲有生活費添，咁都唔錯嘅一個投資嚟嘅。咁你話你哋考咗咩大學？頭先你提過，即係有啲唔同嘅大學。咁我哋感恩啦，我哋有倫敦帝國學院啦。咁呢個係一個理學院嚟嘅，全球第2啦咁樣。咁大家 Melbourne 啦，University of Melbourne 啦，咁 UCL 啦，非常香港大學啦。咁頭2行都係一啲全球頭20、頭30嘅大學咁樣。咁呢一啲都係科大啊，我哋好多細路仔去到科大啦，咁樣等等，咁即係一個好開心嘅分享，亦都 prove 緊其實我哋嘅終點就已經係prove 緊我哋成條龍嘅設計啦。好啦，咁講到呢度啦，我就想擺埋個鼻飲啖水。咁咧咁究竟我哋成條龍點去開始去做到呢件事咧？咁我交個波俾阿 Krista 去幫手去嗰個優轉嘅課程。辛苦晒你啊，張張飲啖水先。咁我哋而家就都花少少時間啦，講下我哋有轉部啦，係喺課程裏邊啦，喺我哋平時恆常小朋友嘅學習時間表裏邊啊，我哋嘅設計會係點樣啦？咁尤其是今日其實我哋嘅內容啦，我哋嘅主題我哋都想講多少少，即係喺個一條龍裏邊嗰個銜接，點樣去幫小朋友除咗係確保你有一個小學學位之外，其實喺個小朋友嘅學習啦，佢需要 equip 嘅一啲技巧啦、能力上面，其實我哋喺每一日嘅學習生活啦、每一日嘅課堂裏邊，我哋係點樣幫佢哋去慢慢從佢哋由2歲，你諗下入到嚟嘅時候，可能仲喊緊啦，可能仲好 BB 啦，可能仲入住條片仔啦，係點樣令到佢過咗4年之後會變成一個即係我哋叫做好 ready 嘅一個小學生咁樣。咁啊先好快咁都講下我哋嘅一個課程框架啦。咁喺頭先我諗喺嗰個我哋一條龍嗰個設置裏邊，大家都會見到其實嗰個雙語嘅教學對於我哋嚟講，我哋都十分之重視。係咁喺幼稚園我哋有一個 choice 去讓到家長去選擇。咁啊除咗係我哋會用英文普通話嘅一個 stream 之外啦，我哋另外仲有一個 stream 可以讓到家長去幫小朋友選擇，咁就係英文同埋廣東話。係咁我哋都知道，因為有好多家長其實都內心裏邊都會有個 concern，我個小朋友真係可能廣東話都未講好喎。係咁一返學嘅時候，2個班主任，一個就同佢講英文，一個就同佢講普通話，咁佢會唔會可能自己表達唔到自己咧？咁所以基於呢一個情況啦，我哋都考慮到其實小朋友我哋都會希望佢入到嚟學校第一件事都係舒適咁去表達自己先啦。咁所以我哋會有呢一個嘅設置啦。咁所以變咗其實家長嚟到我哋幼稚園啦，我哋有2個選擇俾大家，可以係英文廣東話嘅呢一個我哋叫 local stream 啦。咁另外就會係我哋嘅 international stream，咁就係英文同埋普通話嘅選擇。咁但係其實裡
面佢哋所學習嘅中文內容係相同嘅，基本上都一樣，除咗可能有一啲特別嘅名詞啦，我哋會俾多一個即係讓到佢哋知道啊，原來我哋除咗叫巴士之外，原來都有第二係啦，都會有第二啲嘅一啲 terms 咁樣等等嘅，係咁而喺個 framework 裏邊，家長亦都會留意到一個 features 啦，就係其實我哋喺成個 upper structure，我哋都係講緊小朋友嘅一個 language 啦，同埋 literacy 嘅 development。係，我哋都覺得其實喺呢個階段，即係由小朋友2歲開始踏入我哋嘅學校，去到6歲，其實喺佢哋嗰個語言嗰個發展啦，係非常之重要，因為正正我哋頭先就講緊，點樣幫小朋友去銜接上去小學，而我哋知道一件事就係，當佢哋4樣嘢聽講讀寫都可以做得好嘅時候咧，其實上到去整個學習都會變得好 effective， 好輕鬆。咁尤其是特別要講一講係我哋嘅數學科啦，數學科咧我哋都係由我哋英文團隊去負責嘅，係咁，所以我哋係用英文作為一個 medium of instruction 去教佢哋嘅數學啦，咁就正正去連接翻我哋喺小學嘅時候，我哋亦都係用英文去教數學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喺課程上面啦嘅一啲features 咁樣去讓到可以今日同大家去分享。咁喺時間表方面啊，咁其實就好簡單，亦都我諗好快咁樣讓到家長知道。咁其實我哋每一日都會有中文課堂嘅時間，亦都會有英文課堂嘅時間。而咧喺我哋課室裏邊咧，我哋都有2位班主任啦。我哋有我哋嘅中文班主任，有我哋嘅英文班主任啦。呢2位班主任除咗去教呢2個課堂之外，其實基本上整天3個半鐘頭嘅時間都會同小朋友在一起。正正頭先我哋所講嘅，點解我哋話啊喺學校裏邊我哋要製造一個豐富嘅語境，其實唔係淨係講緊上堂嘅時間，而係尤其是喺其他啲時間，可能老師同佢哋去做一啲小組活動啦，佢哋坐低去玩一啲小肌肉啦。其實當佢玩緊小肌肉嘅時候，其實老師一路同佢講緊一啲唔同嘅嘢，佢一路吸收緊好多一啲用一個好 authentic 嘅一個方法去學習緊好多 keywords， 學習緊好多句式喎，又會識得去用翻嗰個語言去表達自己。咁一般我哋成日都見到好多家長都有好多 feedback 啦，即係可能 PN 嘅小朋友咁樣翻到屋企話佢已經識得唱好多普通話嘅歌啦，係突然間又會講幾句英文啊咁樣，係咁其實呢個亦都係佢哋一個發展裏邊嘅階段。我哋希望第一件事對個語言有興趣先啦，係啦，好舒服咁樣去同佢哋嘅班主任去溝通啦，通過嗰個互信嘅關係，讓到佢哋又可以一路去建立佢哋呢一個語言。咁呢個就係我哋喺幼稚園裏邊，我哋最希望可以做到嘅第一件事。係咁跟住裏邊啦，我哋都有唔同嘅課堂啦，咁同埋咧，我哋都會有好多一啲我哋叫做一啲分組小組嘅活動啊，係讓到咧學生可以喺呢一個分組活動，佢哋去玩好多唔同嘅嘢，譬如好似有啲科學嘅活動啦，有啲做 blending 啦、phonics 嘅活動啦，又或者可能有一張台咧，中文老師會同佢哋 review 翻一啲句式啦、一啲單字啦。咁其實喺呢一啲自由嘅活動底下咧，其實佢哋又 review 緊一啲佢哋需要去 equip 嘅一啲技巧咁樣。咁呢個正正都係講緊好多時，即係好多家長都會話：咦，其實我哋成日都聽到德萃嘅幼稚園會唔會係一個 happy school 咧？咁我哋其實係通過活動去學習，咁但係喺個學習嘅同時，又並唔係話佢哋真係淨係翻嚟開開心心玩完就算，而喺每一個活動裏邊，其實老師都有好多嘅心思啦，係有好多嘅一啲小技巧啦。喺佢哋玩嘅當中，哇！原來佢已經 blend 咗一隻字出嚟啦，咁樣係咁。另外咧，就仲有我哋嘅一啲其他時間啦，譬如尤其是每一日必須要提及嘅就係我哋會有我哋嘅 music 嘅 movement 時間啦，亦都會有我哋一啲大肌肉PE 嘅時間，讓到咁細個嘅小朋友真係除咗去享受佢哋嘅課堂啦，一啲學習活動之外咧，亦都可以同其他同學仔一齊伸展下啦，係做下一啲音樂律動嘅一啲活動啦咁樣。咁要提及嘅係我哋逢星期二，我哋有我哋嘅普通話課程，或者小朋友可以講下我哋嘅普通話課程。可以啊，頭先咧Miss Krista 都講咗啦，我哋有英普都有英語班啊，咁但係咧，無論你係英普班或者英語班咧，其實我哋星期二都有個普通話課俾翻呢兩個 stream 嘅小朋友啦。咁如果你普通話，咁我本身日常都已經係普通話老師同我上堂㗎啦，咁有咩唔同咧？其實喺課程裏邊咧，我哋就係俾小朋友真係接觸普通話課。可能如果家長有個細個，可能喺小學嘅時候都會學波波摩科啊、得啦、四聲啊嗰啲。咁其實喺個課堂裏邊，我哋就會教小朋友呢樣嘢。無論你係廣東話班、普通話班，都會一樣有。咁同時間，
家長話嚇 PM 班、K1 班咁細個就接觸呢啲，會唔會深咗啲？咁當然唔會啦，因為我哋咧老師咧就會用一啲可能遊戲嘅模式啊，或者字卡模式啊、故事模式啊，咁同小朋友去進行一啲互動。咁當然啦，PM 同 K1 咧可能初步佢哋會用一啲可能説話上嘅一啲詞彙啊、一啲句子啊咁樣啊、兒歌啊咁樣。咁但係到K2、K3咧，佢真真正正可能由波波摩科啦，我哋四聲啦。咁當然譬如我學四聲嘅時候，老師可能啱啱交通主題，咦架飛機飛上喎，上山啊，飛落山喎，咁佢就會用呢啲又加埋一啲動作，俾小朋友容易記，令到佢初步已經接觸咗普通話呢個即係課程裏邊嘅活動咁樣咯。咁所以我哋逢星期二都有呢課堂嘅。咁如果你係廣東話班嘅家長，你都唔使擔心，小朋友都會有接觸到。係咁同埋好得意嘅廣東話嘅小朋友，因為平常老師多數都係用廣東話同佢哋溝通，一上到呢個普通話課，佢哋又覺得好特別，又會學一啲唔同嘅兒歌咁。同埋所以變咗我哋小朋友其實某程度上去到 KB 嘅時候咧，咁佢係其實3種語言都接得到。冇錯。係，咁呢個亦都係喺我諗喺我哋幼稚園啦，上到去小學銜接嘅一部分。咁因為上到去我哋自己嘅小學啦，Grade 1嘅時間咧，一開始其實佢哋都需要去學普通話拼音。冇錯。係咁，若然佢哋喺幼稚園已經有呢一個 foundation 嘅時候咧，其實上到去佢哋唔會覺得呢件事好陌生。冇錯。係啊，就算我哋讀緊廣東話班嘅小朋友一樣，因為我哋有呢一個普通話課去幫佢哋去銜接到呢一件事。咁因為確實你話上到去小學，唔單止係我哋自己嘅小學啦，我亦都會講其實坊間亦都有好多其他小學，其實都會係用普教中啦，我哋叫做係咁。若然佢對呢個語言好陌生嘅時候，又或者甚至乎因為個陌生而有少少抗拒咧，係咁呢件事對於佢哋嗰個學習啊同埋銜接都會有一個障礙。我記得我哋有啲家長咧，其實已經升咗上去即係小學部啦。咁其實我哋都真係我哋有呢個銜接係好好㗎。有時老師家長咧都會俾翻啲回應。唔係喎，上到去好好喎，即係佢都唔會話好抗拒普通話，亦都反之。原來我平日以為佢唔識講，其實佢識講好多。話你知係啊，咁呢個就係我哋時間表上面一啲特色啦，係一啲 features 咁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一啲除咗恆常嘅學習喎，咁都好快講下我哋會有一啲special events 啦，同埋有我哋一啲我哋叫課外活動 OLE 咁，或者都有小朋友講下。好啊，咁我首先講啲 special event 啊，咁可能恆常咧，可能家長都會知啦。可能有時候我哋生日會啊、Christmas party 啊呢啲，我哋就一定有轉不少得啦。但係我哋額外，譬如可能有一啲旅行活動啊，譬如 K2、K3，其實 K1 都有啦。我哋配合主題咧，我哋會進行一啲 outing 活動。譬如舉個例啦，啱啱K2 小朋友馬鞍山去咗啦，咁紅磡校舍嘅小朋友下個禮拜就去啦。咁我哋因為咁而家啱啱講開環保嘅主題啦，我哋會帶 K2 嘅小朋友咧去我哋附近嘅一啲設置嘅，譬如綠在區區啊咁佢哋會有一啲 talk 俾小朋友知道究竟我哋咩叫回收咧？回收嘅嘢係咪乜都擠得落去嘅咧？咁樣咁俾小朋友去知道，亦都會有一啲遊戲、有啲活動提供俾小朋友啦。小朋友亦都係在家中咧搜集一啲可以即係環保嘅資源去做呢個活動嘅。咁所以其實嚟緊嘅日子，譬如 K2、K3，我哋都係嘅。咁而呢啲活動咧，亦都唔係話年年本身我哋有開嘅會一定有，但係跟住嘅活動，譬如老師配合主題，亦都可能呢個社區裏邊有啲新嘅我哋叫機構啦，提供到俾啲資源俾我哋都會俾小朋友去進行咯。咁另外咧有啲我哋大型嘅活動啦，我哋 family outing 啦，同爹哋媽咪一齊去旅行啦，亦都我哋有啲親子嘅活動啦。啱啱我哋去完谷埔啊，犀利，係啊，啱啱去芳谷。你哋整唔整到個葉咁樣接嗰嚿嘢？我哋冇嗰啲毛，我哋冇整嗰個。哦，你哋唔小牛嗰個太複雜，哦我哋去幼稚園，我哋整一條手巾仔嘅，係啦，我哋就係啦，我哋去到呢個經過嗰個谷埔嘅其中一個沙灘，我哋側邊背後。谷埔就係要攞禁區紙嘅，喺沙頭角邊嘅。係啦。係啊，小朋友都覺得好神奇啊！我哋唔係好似明明好似係一個香港嘅地方，點解我哋又要俾證件人哋檢查啊咁樣？咁我哋呢啲活動我哋都俾家長同小朋友一齊去參加啦、體驗啦。咁另外我哋每一年咧，我哋都有我哋嘅德瑞流演啦。咁我哋又有個 Amazing Fiesta 啦，俾小朋友去表演。咁呢個表演咧係 PM 至 KV 嘅小朋友都表演。係有啲家長話 PM 班小朋友得唔得？其實我哋有時候都同家長講，係啊，佢上到台。
唔喊其實已經好啦，有啲小朋友已經可以載歌載舞，更加得意。啱啱我哋過去咗，好多家長俾我哋小朋友好開心啊，因為見到佢小朋友，因為我哋甚至有啲 PM 班小朋友只係翻去2個月嘅咋，咁佢已經可以企喺台上面表演，家長都會覺得啊，小朋友一個成長嘅必經階段，一個好好嘅回憶啦。咁啊，頭先我哋見到啊親子運動會啦，咁啊，我哋以為爹哋媽咪會努力跑，但係一落到場咧，個個都出盡力，係啦，應該要早啲練。係啦，真係要早啲練，係未入學嘅家長而家已經要做啲運動啦，係啦，咁亦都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活動，我哋陸續都俾家長去進行。咁再嚟，我哋都有啲 OLE 嘅興趣班活動啦。咁其實呢啲興趣班活動咧，就包括音體藝呢幾樣，我哋都會有嘅。咁有家長話，我去出邊學都得啦。咁但係其實呢啲活動，我哋全部都導師經過一啲資料俾我哋啦。咁同埋咧，以往可能 PM 班佢就會話冇問題啊 ，PM 從小就，但係唔係㗎喎。譬如好似我哋舉個例一啲籃球班咧嗰啲，譬如話劍擊啦，我哋唔會 PM 班就俾佢做學㗎，老師都會睇翻小朋友嗰個大肌肉發展啊、手眼協調得未啊。咁所以譬如我哋有啲活動係分翻唔同年齡層去俾小朋友參與，完咗之後老師亦都會有翻啲 feedback 俾家長啊。咁同埋有好多活動，我哋即係除咗田徑班活動之外，真係要喺出邊跑啦。我哋大部分都喺翻我哋自己校舍嘅，咁方便家長去接送啦，亦都會對我哋學校有個安全感，小朋友亦都咧嗰個歸屬感大啲。咁所以我哋咧 OLE 活動咧，大部分都喺翻我哋學校校舍裏邊進行，令到小朋友咧中意好多唔同嘅活動啊。咁亦都暑期裏邊我哋都會搞一啲 summer camp 嘅活動啦，俾小朋友啦。咁啊小朋友更加所以喺唔好浪費咗一個暑期啊。咁佢會有啲家長特登話幾時開啊？我唔去旅行住，我一定要參加完咁呢啲活動我哋都會提供俾小朋友。咁所以喺學校裏邊啦，除咗我哋一啲恆常啦，即係通過我哋嘅時間表，通過我哋嘅 routine，讓到小朋友有基本 foundation 嘅學習之外，咁其實即係亦都咁回應翻有陣時有家長嚟到學校都，咦校舍好似好細咁，咁但係睇到呢一啲嘅 special event，其實都會明白一件事嘅，小朋友個學習唔一定喺學校，冇錯，係好多時我哋通過呢一個主題，我哋又會帶佢去出邊有一啲嘅 visit 啦，有一啲嘅 outing 啦，咁所以其實呢件事係延伸嘅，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嗰個學習唔係淨喺學校裏邊冇啦，錯，係啊，出到去出邊啦，亦都會有一啲唔同嘅一啲機會啦，唔同嘅一啲體驗咁樣啦。咁呢個係我哋一啲special event 啦，OLE 啦，OLE 通常會發生喺我哋 lunch time 嘅時間，冇錯，係咁約完小朋友翻上晝班，咁佢又唔使搭車去另外一個地方去學畫畫啦，原來佢留喺學校就已經可以學埋個畫畫先至放學咁樣。下晝班嘅小朋友就可以提早翻到嚟學校，學完個興趣班咧就可以繼續我哋行上嘅課堂。咁其實家長就會慳咗好多時間，亦都唔使小朋友周居勞頓啦。我哋話趕住放學啊，我哋要下一場嘅要學興趣班。咁呢樣嘢其實都係對小朋友一個好開心嘅一個體驗。佢唔會話覺得興趣班就令到佢攰咯，反之調翻轉小朋友係好開心。同埋我哋覺得好多時我哋提供嘅興趣班係咪要小朋友將來一定要向呢邊發展？未必嘅，咁但係我覺得從小俾佢有個體驗。我哋細細個原來我都唔知，原來我畫畫咁叻喎，又或者調翻轉，咦，原來我喺籃球方面都可以發展嘅喎。咁都少要俾小朋友試咗，佢先知自己個興趣家長喺邊。揾翻個興趣，係啊小朋友嘅興趣先咯。好，咁我哋除咗有呢一個設置啦，另外其實我哋仲有一個好有趣嘅時間表，都好想喺度同各位家長分享啦。好得意喎，呢個時間表，我哋上午係我哋翻學嘅時間啦，係中午我哋有個 refreshment 啦，或者我哋叫 lunch time 啦，咁跟住去到下晝，原來我哋有一個 extended 嘅一個 learning program 啦，咁呢個係一個 optional 嘅 program，咁但係都好想喺度即係為各位可能係未認識我哋德萃幼稚園嘅家長都去介紹一下啦。咁呢個我哋叫 Shine Care Plus 嘅一個課程啦，咁裏邊尤其是大家見到一個 logo 好得意咁樣橙色綠色咁樣，我哋叫 Young Minds Logo 啦。咁其實呢個課程咧，我哋喺係咪2年前、3年前嘅3年應該？我細個嘅時候，你細個大家咁話啦嘅時候就 launch 咗呢一個 program。咁點解我哋會係啦有呢一個課程嘅一個設置咧？咁第一件事即係我哋都覺得其實好多家長咧都會好中意喺課後嘅時間去幫小朋友去揾一啲興趣班，但係好似有時學嚟學去都係嗰啲畫畫啊。係啊，打籃球啊、跳舞啊咁樣，咁又想佢哋學一啲有意義嘅一啲內容啦，係又想佢哋即係從小去建立一啲即係唔同嘅一啲
一啲資訊啊，讓到佢哋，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啊，我哋想小朋友從小知道自己原來係一個 global citizen，係原來都有一啲嘅目標啦，我哋有一啲我哋叫做SDG 啦，我哋都需要去一同一齊去幫忙去 achieve 啊等等去認知啊咁樣咯。咁其實係 SDG 啦，我哋小學都有。係啦，喺中學都有啊，啲課程都好重要。係啦，冇錯。咁就正頭先我哋都講緊，因為係一個一條龍嘅一個銜接啦。咁所以我哋喺幼稚園，我哋都好希望讓到小朋友從小就認識呢17個嘅民族目標。係咁，所以我哋就設計咗呢一個課程啦，呢個 SDG 課程由我哋嘅團隊啦、朱校長啦一齊，咁就去設計咗一個框架啦。咁今日我哋唔特別去講好多個框架內容，即係如果有興趣想知就嚟我哋。不過如果你公司已經搞緊上市啊、ESG 啊，你就知道你而家就係即係職場裏邊特別大公司係非常之需要處理呢17個項目嘅。咁我哋就喺2歲開始嚟教。冇錯。咁我哋同家長可能會覺得，哇，2歲就去做呢17個永續目標會唔會難咗少少咧？又點樣去令到咁細個小朋友可以盡快去了解到底呢啲係啲乜嘢嚟嘅咧？咁樣即係我上次都有講過，我個女見到就係話啊，嗰啲一格格嗰啲咧咁樣，係咁佢學咗好多㗎啦喺小學。佢講晒俾我聽。佢個女就讀緊 Grade 1係啦，小1嘅喺我哋學校，我個仔就讀緊小6喺我哋學校係。冇錯。咁啊好快咁俾一個例子啦，我諗即係喺我哋呢個課程裏邊咧，其實好似行一啲 project 咁樣，咁我哋就每8個星期。我哋就會行一個 project，係啦，我哋就會去同小朋友一齊去 explore，可能係1至2個嘅SDG 啦，讓到佢哋了解裏邊嘅內容啦，去學習一啲基本嘅一啲 concept 啦，而跟住我哋會做啲咩咧？我哋會可能係設計一個 project 啦，讓到佢哋可以帶呢個 project 去到社區，作出一部分嘅一啲貢獻咁樣嘅。咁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上年度做過嘅一個例子啦。咁啊同老人家嘅一啲互動或者先可以介紹下啦。我哋去咗呢個領展嗰度啦，咁係樂富嗰邊嘅，係啦一個商場，咁啊我哋就帶咗啲老人家啦，同埋小朋友啦，咁去到嗰度咧，咁你會見到佢哋真係整嗰個呢個叫做一個手鏈，一個手鏈，一個寓意嚟嘅手鏈嚟嘅。咁佢哋啲小朋友咧，同埋老人家咧，就一齊去整個寓意結，係啦。咁啊，另外咧，佢哋又會去一齊唱歌啊、跳舞啊。做一啲體操嘅。因為其實佢哋喺學校係練過唱歌啦，練過好多唔同啊，同埋。同啲小朋友有做過一個 project，就係話啊，佢哋應該係設計啲咩遊戲適合老人家咧？因為其實佢哋自己喺學校玩過，但係同一個老人家去玩啊，又會點樣玩咧？我又要注意啲咩嘢咧？咁佢哋就喺學校度就會做一啲細細嘅 project，了解到啊老人家應該係要點樣去做啊。咁啊去到嗰個位置咧，咁佢哋就同啲老人家就容易相處啦。因為其實平時佢哋同屋企人爸爸媽媽可能相處多，但係出到去照顧老人家又應該點樣去做咧？咁其實呢一個活動都好值得俾小朋友去感受下一個經驗咯，即係可能話啫 PN 又可以點樣做咧？原來 PN 佢哋都可以做一個少少嘅 helper 咁樣咯。喺嗰個活動裏邊好得意嘅，即係小朋友帶咗一啲嘢俾老人家啦，包括教佢哋做一啲體操啦，正如頭先咁講，同埋教老人家，咦原來我哋咁樣紮寓意結好得意，跟住啲公公婆婆話，哎呀其實係咁紮㗎咁樣。係啊。咁啊中間有幅圖好得意，咁即係佢哋做咗一個小活動，就係準備咗一啲舊嘅一啲玩具，同埋唔係玩具係用具啊，嗰條係用具。嗰條係啊，咁好搞笑啊！問小朋友，老人家調翻轉問小朋友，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嚟㗎？咁啊小朋友識得講嗰個係豬仔錢罌，咁跟住攞住個支嘢，你知唔知呢支係咩嚟㗎？咁個小朋友話唔知，跟住婆婆話呢支係藤條嚟嘅。係攞嚟打棉胎嘅，好笑。咁跟住，但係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咧，初啲小朋友好緊張嘅，即係唔知道點樣去同公公婆婆去交流啦。係又好似咦講完啲嘢，公公婆婆其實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啊咁樣。咁但係喺個過程裏邊，其實大家建立咗一個互信啦，同埋做到之後，我哋其中一個目標，我哋都希望真係有個共同嘅概念喺裏邊。咦原來雖然我哋嘅年紀爭好遠，因為佢哋喺訪問裏邊好得意，原來有啲公公婆婆係有一個好似100幾歲咁樣嘅，係咁，但係喺個過程裏邊，佢哋就明白一件事，雖然我哋年紀相隔好遠，但係原來係我哋都可以真係 join 埋一齊去享受一個活動嘅一啲時間咁樣。咁呢個亦都係我哋
關注裏邊，我哋好想做嘅一件事就係除咗小朋友喺背後喺學校裏邊一啲唔同嘅學習啦，佢哋亦都會聽一啲講座，又或者咧好似做呢一個同老人家一齊共用嘅活動之前咧，其實佢哋做咗一個 online 訪問嘅，訪問咗一啲老人中心做緊嘢嘅一啲工作人員啦，問佢哋平時你哋係點樣照顧公公婆婆㗎？咁其實喺裏邊嘅學習，最後我哋想點？我哋真係想做一件事係可以拎翻去個社區去貢獻翻咁樣，咁呢個就正正咧係我哋喺個學習裏邊，我哋都好希望可以即係帶到俾小朋友。而呢個我諗其實都係一個上到去小學、中學嘅一個銜接啦。從小，正如頭先我哋講，呢個亦都係德育嘅一部分，相信係咁。跟住都不如好快咁又講一講啦。頭先正如我哋都講緊，而家條龍裏邊嘅設置，除咗保證咗大家一個小學學位，係更加重要嘅係我哋點樣去準備個小朋友，係喺個學術裏邊啦，喺佢哋嘅一啲恆常佢哋需要用到嘅一啲知識嘅人態度啊，我哋都會喺每一日嘅學習裏邊發生嘅。咁但係好現實一件事就係，當小朋友由幼稚園上到去小學，其實佢哋會有唔適應、唔習慣。呢啲唔習慣係點嚟嘅？就係嚟自原來佢唔知道。去到小學個生活，哇係咁嘅喎，咁樣係咁，所以我哋既然有我哋小學嘅資源啦，咁我哋當然要好好咁樣去運用啦，係啊，咁所以我哋咧由每一年度你先用，係啦，咁我哋就由呢一個我哋叫做message 嘅 bridging program 啦，咁就係由我哋嘅幼稚園老師啦，會帶我哋嘅 K3，其實 K2 小朋友都已經有㗎啦，咁就會有我哋一個禮拜我哋其實每年大概係3天嘅時間啦，咁啊帶咗我哋嘅小朋友過到去咧，就由小學嘅老師去 conduct 一啲小學嘅啲課堂，我哋跟翻小學嘅半日時間表，咁讓到佢哋通過個時間表同埋跟小學老師嘅學習，讓佢哋咧係親身咁去感受下，原來小學嘅生活就係咁。咁但係當中我哋又有專老師陪住佢哋啦，咁佢哋又唔會覺得係啊好擔心，因為始終佢洗手間可能都有少少累進嘅。係咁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嘅一部分啦，一個設置咁樣啦。咁另外咧，我哋咧仲會有我哋嘅 STEAM Kids Program 啦。咁啊調翻轉喎，除咗我哋去小學之外咧，小學嘅團隊又會嚟到我哋嘅幼稚園啦，去同小朋友去做一啲平時恆常喺學校裏邊未必會做嘅一啲活動，係一啲 STEAM project 啦。咁我哋會有我哋嘅馬助考啦，係啊，嚟自我哋小學團隊嘅助考啦。咁再帶埋佢哋呢個STEAM 嘅團隊嚟到啦，去同小朋友去做一啲唔同嘅一啲小實驗啦，同埋唔同嘅一啲 project。咁讓到佢哋除咗去感受下乜嘢係 STEAM 學習之餘咧，其實更加重要係去聽下小學老師俾嘅 instruction，佢哋嘅一啲教學啊、上堂嘅方法，同我哋幼稚園老師又會有一啲唔同嘅地方嘅喎，自己會有一盤嘅一啲 materials，自己要去處理啊等等咁樣啦。咁呢啲都係我哋當中嘅，即係喺中間 transition 裏邊嘅俾到小朋友嘅一啲 support 咁樣啦。咁另外都好快咁講啊，因為其中都有家長問過啊，你哋會唔會都有啲 join school event 咧，讓到可能幼稚園嘅小朋友又會即係我哋叫見識下啦，又睇下小學嘅同學仔係點樣啦，又睇下中學嘅哥哥姐姐係點樣啦。咁譬如好似我哋啱啱嘅 sports day 啦，係我哋見到我哋有好細細粒嘅小朋友喺度跑，跟報嘅同時，原來我哋嘅中學生咧就幫緊我哋去做一啲計時計分啦，係啊守秩序嘅一啲工作啦咁樣。咁另外好似中間嘅圖畫啦，我哋就喺聖誕啊好厲害啊，我哋基本上霸咗人哋成層咁滯，係啊。咁我哋去到 ICC 咧，係啦，咁啊做咗我哋一個聯校嘅一個Christmas concert 啦，係咁當時除咗有我哋幼稚園嘅 school choir 嘅小朋友啦，仲有我哋小學團隊嘅同學仔啦，亦都有中學嘅同學仔一齊。食 lunch 時間好多人睇咁樣。係啊，佢下邊有個應該 Mirror 嗰啲人，我哋多一啲。最多人睇。係啊，咁啊另外仲有我哋譬如好似畢業禮咁樣啦，係啊，除咗我哋嘅表演之外，亦都其實喺台下嗰張相可能唔係好清楚，喺台下亦都有我哋小學啦、中學啦啲ensemble 嘅係啦嘅一啲同學仔啦，去幫我哋手去做一啲伴奏啊等等咁樣。咁另外喺台上面嘅合唱團，我哋都有試過由我哋小學啦同幼稚園嘅合唱團一齊去表演咁樣。咁另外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其他嘅啲 join school event，不過今日我諗我哋嘅時間咧就未必可以盡錄啊。咁我哋稍後我哋會可以再有其他嘅機會再可以講多少少。咁跟住我又將時間交翻俾朱校長去講下我哋小學部啊。咁啊，即係頭先一路聽啦，我唔知大家即係用翻呢個角度去睇啦，即係係嘅有好多啲操作係有啲幼稚園都有，但係你有冇明我哋多少少我哋因為我哋大概有六七成嘅細路仔係會由幼稚園讀翻我哋小學，我哋小學有6-7成嘅小朋友亦都讀翻我哋中學，所以我哋成盤牌咁去諗嘢，
個佈局咧，即係讓到小朋友個選擇發展性去多少少啦。好，小學部啦，咁啊，頭先都介紹過我哋有3間啦，咁我哋都係一體式嘅管理啦，都係我係總校長啦。咁我哋每間學校都有自己嘅一啲管理團隊，而我哋整體都係一群嘅老師嘅。咁我哋小學部有111個老師團隊，咁我哋都係來自世界各地啦。咁好快講講咧，我哋嘅時間表嘅。咁我哋時間表咧，頭先都講啦，由於我清楚知道咧，我哋亦都有一個迷思嘅，就係話啊，你讀 IB 嘅學校好似好輕鬆，6年都唔使讀書喎。咁但係係唔係咧？IB 嘅IBDP 頭先解釋咗啦，就係最尾嗰2年嘅課程啦。咁佢之前嘅課程叫 MYP、PYP 啦，老實實係真係唔使讀書，都唔使考試，齋玩。咁但係即係我哋華文文化嘅家長亦都多少少明白啦。咦？如果我小朋友齋玩，有啲小朋友係嘅，玩到中4佢哋會開竅嘅，跟住就話好勁，考40幾分，跟住做醫生律師咁樣，係有嘅。但係個問題係咪你個小朋友？我幾唔敢講，大部分即係或者可能我哋見得多，即係又萬中無一係嘅，咁無啦 Elon Musk 嗰個有6個人喺讀大學，但係佢喺幫總統做嘢，咁你覺得係點樣嚟啦？即係咁啊！我嗰個唔係我小朋友，即係我哋較為現實去睇，即係因為小學部我哋1200差唔多1300個小朋友啦，我哋現實際啲去睇嘅事情。咁所以咧，我哋設計嘅課程咧就係咁樣，好簡單嘅啫。食飯嗰度拉條線，咁我哋呢度睇到啦，12:55分我哋食 lunch。藍色嘅框架係香港本地小學課程，我哋上6節小學香港嘅課程，跟住綠色框架係咩？係全部體驗式學習，動手做嘅學習，我哋參考國際課程設計出嚟。即係話你讀我哋個學校2個課程都會有，咁但係多少少時間咧會係香港嘅課程，咁國際嘅課程都有我哋大少啲時間。咁點解咁諗嘢咧？第一，我哋好欣賞國際嘅課程，頭先講跳脫啦，英文好啦，思維好啦。咁但係反之係咩咧？6年唔使考試做課，我又覺得。啲 grammar 你都要知道咩叫係咪 simple present perfect 係咪咩 tense 你都要知啊，係咪先？你噏完都係佢唔識答到，咁係咪？或者你唔會太期望即係小朋友翻嚟你今日學咗咩啊？我今天啲共讀能力提升了，溝通即係你唔會㗎嘛，你嗰啲報表先會咁樣，即係所以其實係啊，你冇可能11、2年都係咁嘅狀態，即係我擔心唔係個小朋友都 work 咯，即係咁樣。咁所以我哋就諗翻啦，咁我哋不如做晒本地課程啦。但係本地課程又反之就係你太好嘅地方就好周密，即係每日你翻去同份冇加法好清楚嘅，你食嘅即係乜。但係反之就係太周密。咁所以我哋就不如溝埋佢啦咁樣。咁啊，我哋上晝上6節課，全部都用英文教嘅，即係包括音樂啦、體育啦、視藝啦、科學啦、數學啦，呢啲英文當然係啦，都係用英文教。咁我哋除咗咩咧？中文同埋常識就係用普通話教。咁我哋繁體嘅中文嚟嘅。咁我哋每日都有啲功課嘅喎。咁啊我哋幾時做嘅咧？你見到啦，第7節嗰個咧有個叫 study hall，綠地藍地色嗰個咧，每日都有嘅。不過唔同時間啦，好複雜啦。喂，咁呢段時間咧就會有大概9個字啦，老師就會同小朋友一齊做日頭嘅功課。咁結果咧就攞翻屋企功課，點啊？幫我睇呢位家長先。1年班你基本上大部分做晒咯，係啦，有時爭一句咁咯。係啦，我自己小朋友已經由1年班讀到6年班啦，認真嘅。咁佢90%嘅時間都係做晒90%嘅功課嘅。咁大部分即係嗰陣時佢成日全部功課冇做嘅，咁咪去咗練波或者係練歌咁等等啦。如果唔係佢大部分都會做晒功課翻嚟啦。咁所以就係即係又係啦。如果家長同我哋理念相似喎，就係我又接受唔到完功課。但我又唔想抄到佢飛起啊！咁我又即係總之佢可能寫少少字嘅，不過你冇俾我見到啦，你搞掂佢啦。咁呢就係我哋呢個設計啦，咁樣。咁當然啦，即係我哋亦都可以講下紅色嘅部分啦。我哋每日翻嚟咧都會有1個星期有2日啦，我哋有個 reading time。咁 reading time 咧，我哋係用新教式閱讀嘅方法嘅，即係老師會睇書，小朋友會睇自己書咁樣。咁另外有2格咧，就係會處理少少 spelling 同 grammar 嘅嘢啦。咁另外有1格咧就係 morning assembly，就係有啲集隊嘅，即係我哋都會訓練小朋友排隊，但係就唔會排5日，因為拎住頭鬧爆你咁，就唔係嘅。但係1個星期1日，即係想讓大家知
理，我唔會冇晒所有嘢，但係我每樣嘢都會 keep 一啲，又唔會 keep 好多咁。咁俾啲畫面大家睇下啦。咁啊我哋有呢度就係我講下我哋下晝好複雜嘅課程啦，即係呢度我哋係溫樂時間表公司都話啦，全香港最複雜嘅一個小學嘅時間表嚟嘅，即係我懷疑你家長都唔理解點去。OK， 理解住我嘛？係，等下我自己搞。咁簡單嚟講，逢星期一下晝咧，我哋就相信我哋111個老師係識晒世界上所有嘢嘅。我哋揾出邊嘅老師，出邊嘅人啦嚟同我哋分享，有時係家長，有時係機構等等所有嘢咧。星期一咧，我哋會做一啲叫 house activity 喎，即係乜嘢咧？我哋相信雲齡學習嘅，即係乜嘢？譬如你3年班應該係3年班，因為你8歲咯。咁你啲 friend 就係3年班嘅，咁但係事實上我哋出嚟社會做嘢，同事朋友，你老公可能唔係未必一定同齡㗎嘛，咁有雲齡嘅狀態。咁我哋星期一house activity 我哋將學生分成4個社啦，咁我哋成日比賽啊，大嘅帶住細啊，咁有啲大哥哥大姐姐都係喺度發生㗎啦。好啦，星期二啦，好快講下就係我哋叫一個我哋 signage program Dream Starter 啦，就係大家有聽過 Kickstarter 啦，就係1年即係 Kickstarter 即係眾籌啦，做啲生意咁啦。咁我呢度講咗呢個Dream Starter Lite 即係俾低年班嘅版本嚟嘅。咁頭先啊 Miss Krista 都有講過啦，即係點樣學啲永續目標啊，點樣去幫人啊，一啲通過實踐啊體驗啊，咁都係星期二做嘅。咁星期二咧，我哋會做我哋另一個 signage program 叫 CCA 啦 ，Course Curricular Activities 啦。咁我哋以上年同埋今年我哋設計都係咧，每一個班咧佢哋會揀一個國家啦，或者係文化啦做佢哋嘅主題嘅。咁然之後佢哋就會有一段時間就去研究啊，咁譬如呢個話好大個墨西哥帽咁，你都即係咪拎翻嚟即係咁啊？咁佢就又買嘢啊，畫你個面啦，即係邀請媽咪嚟咁食下啲辣嘢啊咁樣，咁我就開咗啦。OK， 我哋上次食蘇格蘭都唔知咩烚咗個腎定唔知烚咗個乜嗰啲，哇！我真係之後想食屎開咗。OK， 好，咁星期四啦就到高年班，咁就頭先講啦，個 Dream Starter 就會進深版啦，即係簡單嚟講會融合做生意啦，一啲幫人嘅 project 啦，永續目標啦，譬如呢一個有個 signage program 嘅，咁我哋早排就整咗個呢個叫 B Hotel，佢自己啲細路仔揾卡板揼咗個蜜蜂嘅酒店。因為佢哋諗住喺學校養蜜蜂啊，都幾大膽嘅咁樣，咁結果係有啲咩去住咧，就冇其他嘅曱甴。喂，咁但係都係一個過程啦。成功嗱，譬如我呢度查開佢講下我仔上年嘅 project，我好後期先知。咁我哋做咩咧？佢就賣明信片嘅，20蚊一張。咁老老實實我睇完之後，哇！你畫得靚，即係咁啦。因為我哋要教小朋友做生意，同埋頭先永續目標啦。咁佢嗰組就解釋俾我聽，唔係你咁嗱。你俾20蚊佢，咁佢會包咩咧？佢會問你工人姐姐個菲律賓地址係咩？咁佢就幫你用英文寫翻封信話，你僱主對你好好啊，就算撈亂毛巾都唔鬧你啊咁。跟住，然之後咧就幫你去文郵局寄去俾你個菲律賓姐姐，20蚊包埋。咁原來佢哋嗰個 project 嘅goal係咩咧？佢認為 well-being 咧係關心唔同文化嘅人喺香港係好重要。第二，你香港人個家庭 well-being 你想你嘅家庭幸福咩？你個工人姐姐幸福咧，幸福咧就唔會撈亂毛巾抹嘢啦。OK， 係啦。20蚊。咁都係嗰句，呢啲都係一啲小嘅小朋友嘅 project 想法啦。你問我係咪社會一定 work 啊等等，唔知。不過但係喺個學習過程就係俾佢去準備呢個未來咁樣樣啦。咁啊，星期三同星期五我哋有啲體驗式學習啦。咁我幾中意分享呢格圖嘅，即係我成日都話梯形面積係咩？上底加低乘高除以2啦，係咪先？咁但係你噏完之後你咁佢哋做咩咧？就係計示範單位咁樣咧，即係我哋學校畫咗俾佢，咁佢就要計翻個面積啦。咁譬如我哋都係通過一啲動手學嘅狀態，讓小朋友學習啦咁樣。咁另外咧都講下我哋嘅小食活動啊，話呢個好似好迷幻嘅。咁啊簡單嚟講咧，個思考就係我哋希望或者我哋 plan 咗咧小息嘅活動咧係要玩創啲細路嘅。咁因為咧即係咁講，呢個地球有3個人嘅地方就有欺凌嘅，即係我講即係唔同形式嘅啫。咁尤其是我唔知係你細個小息嘅時候係咪好無聊咁樣啦？小息唔准跑，做咩咁開心啊？咁樣唔准食咁樣，跟住就結果係點啊？百無聊賴，你咪踢下埲牆咯，踢埲牆踢得滿滿，你咪踢下人咯，即係咁嘅啫。咁我哋小息就係好多嘢玩嘅，即係你當會所督波咩，我哋都有齊晒乒乓波啊，好多。咁佢哋個狀態咩？哇，好忙，即係好費事搞咯，不如擺咗去玩啊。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啲想法啦。咁我哋非常着重即係小朋友成長啊。譬如逢5年班，我哋一定會去露營啦。呢個我仔嚟嘅，係咪？佢一定要同大自然親身咁接觸啦。咁都係第一次學洗米啊，洗所有嘢，咁都係一個非常難得嘅經歷啦。咁樣。咁譬如我哋每一年啦都要去一個叫 excursion 嘅。咁譬如低年班我哋有啲森林嘅課程啦，即係擺啲蛇喺呢個頭度。你有女玩完點啊？
OK 咯。有冇一嚟翻嚟啊？唔係佢中意嘅呢啲，係咪反而佢好中意中意嘅。係 OK，好咁啊一年班咁啦，咁啊二年班開始我哋就要住 camp 啦，即係跟我哋老師住。咁啊高年班更加需要出國啦等等所有嘢，咁我哋都係喺課程裏邊會發生嘅。咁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嘅小學嘅課程啦，咁啊更加要 highlight 嘅。咁我哋小學亦都非常重視我哋一個夥伴就係各位家長啦。咁所以我哋基本上每個月都有2至3個啲家長嘅唔同活動啦。咁譬如我自己就呢一隊就係家長嘅籃球隊啦，我哋一個月有2次嘅練習啦。咁我哋有好多嘢玩，玩蜜蜂啊，玩跳舞啊，種嘢啊，行山啊，玩四驅車啊，講得出我哋都玩得出嘅咁樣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小學嘅課程啦咁樣樣。咁啊好快用多幾分鐘啦，介紹下我哋中學嘅課程啦，因為整體都係一個一條龍嘅設計啦。頭先已經講咗好強調啦，中學咧去到更加策略性嘅成長啦，即係中1、中2，即係第7、第8班啦。你當我哋就一個 foundation 嘅一個課程，係一個英國嘅課程為主體，就要即刻銜接去第9、第10班就 IGCSE 啦。考完 IGCSE 之後咧，我哋不設上限，即係不設，即係頭先講你咪話直資學校你就會限住嘅，我哋不設嘅，就按翻小朋友需要同埋發展，我哋有 A level 同 IBDP 嘅課程俾小朋友去考啦咁樣。咁啊〜另外啦，即係當然呢啲係我哋嘅一啲牌照啦。咁另外咧，我哋學校亦都有一個特色嘅，我哋有3間學校咧，我哋都簽訂咗一個 MOU。咁啊，即係白啲講啦，盡可能唔好用呢3間啦。咁就係乜嘢？當然佢哋即係 to be frank，佢哋一啲稍遜嘅一啲排名嘅學校嚟。咁但係我哋簽咗 MOU 係乜嘢咧？假設你嘅小朋友真係去到嗰度 IBAF 都失手咗啦，咁只要小朋友完成到我哋嘅課程同埋合格咧。即係我哋交齊晒我哋嘅功課咧，呢3間學校咧都會去確認係會收我哋嘅學生嘅，即係，所以我哋確認每一個小朋友都必然有學位㗎。咁啊，中學課程更加都係重視即係學術成績啦，亦都重視小朋友體驗啦、分享等等所有嘢，因為都係嗰句去到頭先咪講過學校嘅 banding 嘅，其實你有 IBDP 個牌照同埋有即係有Oxford 出嘅。A level 嘅牌照嘅學校根本就唔會有份 banding 嘅，因為你攞唔到個牌就係學校就唔得嘅，即係所以就根本就係需要分 banding。咁啊好啦，我哋一口氣就介紹晒幼小中我哋嘅課程啦。咁亦都頭先都解釋咗點解咁做，我試下落一個快嘅總結先啦。咁我嘅總結係乜嘢咧？就係好簡單嘅啫。由翻我一開頭第一句咁講啦，必須要問翻自己嗱，因為今日我哋頭先講啦，我哋都幾闊嘅，即係個 range 就係有家長係小學嘅，有家長係幼稚園嘅，咁我哋睇過啊，即係大家 send 過嚟啲題目，有啲就諗插班咁樣樣，咁終極無論係點都好咧，啊我幾個結論嘅就係第一。呢個地球係冇最好嘅學校，只有適合你自己小朋友學校呢個。咁我哋係咪適合你學校咧？咁我拋翻個波俾你慢慢諗啦，係咪先？咁呢個係第一個情況啦。第二咧就係都係嗰句啦，你要問翻自己終極你個 plan 係點？嗱，我試下概括下先。頭先我一拋出嚟就係有啲家長就我唔諗DSE嘅，咁我只係諗喺香港嘅啫，我唔會考慮出國㗎啦。我亦都唔想小朋友咁複雜嘅。咁如果你諗 DSE 嘅課程。你基本上咧，我就可以咁講嘅。你小學幼稚園升小學咧，呢個你都順其自然得㗎。你都係靠爸爸媽媽，你生喺邊個家庭嘅啫。但係生喺邊區同埋計唔計分咁樣嘛。咁你要鬥嘅就一定擺喺呈分試，鬥個30呈分試嘅升上。但係如果同樣地，你 DSE 喺我哋得稅嘅世界，我諗住到 DSE 嘅最後獎得唔得嘅咧？都得。因為我哋係有呈分試嘅，咁亦都事實上我哋有3成嘅細路，大概嗰度有1成到啦。佢哋去咗一啲超級一線嘅 DSE 嘅學校，繼續考一線嘅 DSE 嘅學校，因為佢哋較為適合啊嘛。咁亦都係好大競爭力嘅。咁我哋都有呢啲細路仔。咁所以你選擇咗得稅，你可以行 DSE 路線，唔會完全封咗你。但係同樣地咯，譬如你可以報讀啦，我費事開名啦，某啲直資唔係直資都一定得 DSE 嘅，譬如某啲國際學校或者某啲私校。佢哋唔提供呈分試嘅課程喺小學咧，咁就對唔住啦，你一定係冇得 DSE 嘅，因為你必須要考咗呈分試先有得行 DSE 條路嘅。OK，咁呢個搞清楚，即係選擇性路啦。好啦，第二類家長，之後我唔知喎，我真係可能係 DSE，可能係 IB，可能係 A level，我睇唔透我小朋友係點啊，我想多啲選擇啊。咁嘅話咧，你當然啦，你就如果你而家幼稚園，你就要考慮。去考一啲直資嘅小學啦，咁亦都考慮我哋私校啦。咁你報讀德萃有冇優勢咧？重大優勢，因為點解咧？
你係冇啊，即係由幼稚園開始，頭先講一條龍啦，你又唔使考，我點都要俾個私立學校你一路升上去，咁亦都有多個選擇咁樣樣。咁如果譬如你話，喂，最後想聽到呢度，你明白到我哋幼稚園、小學同埋中學整個設計就係俾你多選擇，亦都可以俾你好大機會，又揀 IB 又揀 A 都科嘅 DSE 揀香港升學揀外國升學，全部俾晒你揀嘅話，我哋學校一定係好嘅選擇啦。因為正正就係我係參透咗整個概念，咁所有壓力你都唔想擺喺小朋友話讀書讀到係啊，因為太多可能性啦。都你咁講，如果你有嘅資源嘅時間，不如擺喺即係陪小朋友，即係看看呢個世界，聞一聞呢個世界啲草係香嘅，原來世界是這麼美麗嘅。即係就佢中意去玩得轉嘅，即係咁啊！即係我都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更加即係寬闊嘅想法去考慮我哋學校啦。咁啊，呢個希望通過呢個小嘅總結，亦都比較我哋課程設計啦。咁但係Miss Chris，如果聽到呢度，我哋想了解認識多少少德萃幼稚園，除咗今日聽完都講咗之後，有乜嘢行動啊？係，咁我哋嚟緊啊，好快喺5月24號啦，喺我哋紅磡校舍啦。咁另外6月7號喺我哋馬鞍山校舍咧，咁我哋就會有我哋嘅 Open House 活動啦。咁再加埋喺裏邊，我哋都會有個information session 啦，去讓到家長都了解我哋學校再多一啲。今個禮拜6個係咩嘅？今個禮拜嗰個係佢哋升班嘅 orientation。我已經係撈到所有嘢亂晒啦，係啦。活動啦，因為實在係。我一路以為係呢個嚟嘅。哦，係咁啊，頭先因為我哋都有簡介過我哋學校嘅一啲課程特色啊等等，咁但係如果家長都想再了解多啲咧，咁就都好歡迎。都一定要親身嚟睇下，即係不能夠聽個課程就係。同埋就記得要帶埋小朋友，因為裏邊都會有一啲活動啦，由我哋老師咧去同佢哋一齊去有啲互動。好玩過啱啱嗰個指導。係好一定。咁如果真係under 2歲想體驗下，係咪有個？係，咁我哋就有我哋嘅 playgroup 啦。咁其實我哋 weekday playgroup 應該係今個禮拜已經開始緊啦。開始咗咯。係啦，咁禮拜6咧就會係我哋嚟緊呢個禮拜6就會開始嘅第一堂啊。咁所以其實個報名應該我哋其實都七七八八啦，都收咗好多，仲有部分嘅位置嘅。係啊，咁所以如果家長有興趣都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去報我哋嘅 playgroup 課程啦。好，咁啊小學啦，咁啊都係嗰句啦，你登呢個 screen capture 呢個 QR code，咁你就基本上去到我哋嗰個小學嗰個報名啦。咁我哋而家咧亦正仲係招收緊小一嘅9月返學嘅學位嘅，即係如果你係 K3嘅話咧，你仲有幾即係嗱大埔冇學位啦，即係呢個都得。咁啊旺角唔算，就有少量嘅小一學位，咁大家可以報啦。咁啊都係嗰句，你都係要嚟睇下先嘅咁樣樣。咁啊5月17號，咁我哋喺我哋旺角校咧，我哋就會有個 info day。咁啊內容咧你就唔好成日聽朱校長講，因為我知我成個 sales 咁嘅咁啊。咁嗰日咧，我哋有我哋家長啦，我哋有想要翻嗰個曲喎，俾翻你先嗱，你登一登個曲。好，影呢張相，係啦，嗰個就係報右手邊係 playgroup，係啦，你 cap 咗啦。好，繼續講。咁啊呢2個 event 咧，我大概安排咗200零個我哋嘅學生，翻緊學嘅學生，咁啊冇理由女太細個嚟，我仔都會翻學生嘅咁我哋就會由我哋學生講翻俾你聽，佢哋嘅學習係咪真係咁樣㗎？係咪真係又開心又學到嘢㗎？等等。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嚟了解嘅，就5月17號就 scan 咗手邊嗰個男仔跳起嗰個曲啦。咁啊即係想了解大埔嘅，就5月24號咁另一個曲。咁你去邊個曲你都報到名㗎，即係好啦。咁因為我哋鑽石山上個禮拜已經做咗個 info day，咁啊又都呢排收得太多家長再問啊，再可唔可以啊咁我哋仲有啲週間嘅小組嘅參觀嘅，想了解鑽石山你就 scan 呢個曲咁就可以過嚟，咁啊我哋就會陪大家行下校舍睇下所有嘢啦。咁小學咧因為緊張少少啊，個學額即係我哋而家好多級別已經係滿晒啦，特別係高年班已經係滿晒啦。咁但係咧即係學年轉接啦，都亦都小朋友可能移居外地啊，或者等等所有嘢嘅。咁我哋嘅 waiting 各方面係點做咧？睇下而家呢個表先。咁啊，如果你而家係讀緊 K2，你其實將會喺26年嘅9月讀小一㗎嘛。咁我哋嘅報名係7月14先開始嘅。咁啊，所以就而家未開始住，咁但係你可以留意住我哋日期啦。咁我哋面試係10月18號就會統一面試，3間小學一齊做面試。咁我哋11月14號就會話俾你聽是否成功申請㗎啦。咁至於而家即係現在嘅小一到小六，甚至乎嚟緊嘅小一小六咧，都係嗰句啦。我嘅重要日期就係我哋冇 hold 位嘅，即係話你而家 scan 完 QR code，只要你 scan 咗咧，我3個工作天內我哋會打電話俾你，就話俾你聽即係安排面試啦。我哋點都做咗面試先，咁面試之後我哋都話俾你聽，你係 waiting 啊，定我而家有空位啦，定點樣咁都全部都係即時做㗎啦。咁講咗咁耐有冇一啲
資訊你想即係了解多少少咧，咁啊，大家可以留意我哋有個 WhatsApp 嘅 QR code 啦，或者係微信都有嘅，咁大家可以去翻呢兩個 link 啦，咁聯絡翻我哋招生辦公室嘅同事，咁佢都會去解答到大家嘅問題啦。咁嗱，我畫面就 hold 喺呢一版啦，咁啊就大概我哋預備咗內容係咁啦，咁啊我哋就個時間就超咗少18分鐘，係咁係咪？你好欣賞我，好欣賞。好，咁啊但係呢度咧，我哋都問下現場仲有30幾位家長喺度啦，你有冇啲問題諗得到想即時有個互動或者了解咧？你都可以有2個方法嘅，第一你就可以 chat 嗰度打字去同我哋講啦，或者咧你而家可以撳舉手標誌，咁我哋咧就可以去即刻解答噶啦。好，咁不如我哋答咗一條問題先，好似有一條問題就問我哋嘅。係啊，問我哋幼稚園啊 PN 班咧2627年嗰個報名，我即刻揾個日子出嚟啊！我哋咧會喺8月中，8月11號就會係我哋2627年嘅 admission 就會開始，咁所以家長到時都可以留意翻。其實一個最方便嘅方法咧，你可以 like 我哋嘅 Facebook。哦，係。係啦，咁因為我哋基本上一有任何 update 係都會擺晒上去，係啊，咁就變咗唔會 miss 咗任何重要嘅日子㗎嘛。係啦，好，咁啊睇下有冇家長有啲問題諗到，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即刻問我哋喎，你可以撳嗰個舉手標誌就可以開咪講添。咁啊，或者有冇啲家長有提問？好啦，24年有幾多人考 IB？ 即係現在我冇記錯啊，好似係3位同學考 IB 啫。係啊，其實IB 真係好非常坑。係啦，咁啊，咁都係全部係小朋友同家長，同埋我哋個升學顧問一齊去傾出嚟。我哋有2位同事係專責做嗰個升學嘅咁嘅嘢。咁因為你就會話，喂，其實 IB 好啲定 A Level 好啲咧？真係冇絕對嘅，真係睇小朋友適應嘅。不過嗱，以下是個人觀點，不代表本校立場。即係你問我作為爸爸嘅話咧，哇，唔係搞咁辛苦啊，係咪先？安安心心。係啊，我都嗰2年都唔想我個仔急到咁啊，即係咁我就會揀 A level 啦。咁如果你話哇唔係喎，挑戰自己，挑戰精神，無科精神嗰啲 IB 啦，咁咯，唔係即係好勁嘅細路咯，講真，好自律，好 plan 到自己，即係好成熟嘅細路。你先去諗 IB 咯。咁點解有咁多國際學校都淨係純做 IB 咧？其實個策略唔同啊，即係頭先都解釋多少少嘅。好睇你間學校嗰個 management 係咩國籍嘅人或者咩文化啦。即係譬如講真海外嘅文化咧，佢哋幾相信就係你小朋友考 IB 得20分啫，佢就係20分嘅啦，佢世界就係佢天地嘅咁。咁但係你明白我哋華文化咧就係，如果我4年之前我已經知你小朋友得20分嘅話咧，我會俾好多建議你不如再做好啲，或者係用第二個方法，咁你 achieve 可以機會多啲咁嘅啫。咁我哋華文就會偏向係多少少去 prepare 你可以係成功咯。咁呢個亦都係點解我哋嗰個派位，點解其他國際學校唔會咁亮麗咧？相對我哋點解可以第一年18個細路仔就咁亮麗咧？因為我哋係比較 aggressive 嘅華文文化的升學嘅策略嘅國際學校咁啦。OK， 好，咁啊，全部都係右轉組嘅問題噃。其他國際幼稚園咧 K2 就會升上小學，咁我呢個頭先張校長都有分享過，係第一件事，因為係好多學校因為佢想 hold 住小朋友，其實係 hold 你個位嘅咋，關事。係另外因為我諗都講多少少係，因為我哋行緊一個係 dual path 嘅一個升學，即係我哋除咗話，我哋 guarantee 咗一個小學位俾你嘅小朋友之外，其實我哋都做緊一件事，就係我哋 prep 緊個小朋友。如果你想挑戰自己，你想去考下其他小學，咪做1年。係啦，咁變咗即係嗰個。我哋都有小朋友冇讀 K3 去咗其他小學。都有㗎，係啊，所以呢個其實一路我哋係 prep 緊個小朋友，咁再加上如果你話，唔係喎，我真係想去考一啲可能係講緊一啲直資學校，其實你都要足夠翻個年紀，你先可以去做呢啲。直資係必須要足歲。係啦，冇錯。係啦，冇少一年嘅。好 ，PN 有冇大細 B preference？我諗我哋咁多年嚟，我哋嘅 PN 班裏邊都會有大 B，亦都有細 BB，咁呢個都係佢哋學習嘅一部分啦。係啊，好，咁啊，睇下仲有冇有冇專家教大學面試？非常之好問題，絕對係有嘅。咁啊嗱，我分享下我哋大學中學點樣去做啦。咁我哋唔會等到好有啲有效啦，佢就會咧，你考完個試放榜啦，你攞呢個分，咁你報咩學校啦？咁你嗰啲所謂 support 就係咁咯。
咁我報唔到咩學校，我梗係知啦，我冇嘢改變啦。咁但係我哋幾時開始？我哋基本上中一啦，即係 Grade 7第一次家長會已經開始呢件事。咁嗰一次家長會係點見嘅咧？就係個小朋友喺度啦，會有班主任喺度啦，有爸爸媽媽坐喺度啦，就由我哋嘅小朋友喺中一嘅時候已經 present 俾爸爸媽媽聽，我跟住諗住點。咁當然你諗到我哋 prep 小朋友呢件事嘅時候，其實佢中一就已經要知道咩叫 A level， 咩叫 IBDP。咁然之後每一年其實我哋都會有個展覽咁樣，跟住就俾啲小朋友同家長一齊去睇下 IBDP 嘅課程咁樣，慢慢開始塑造個學科。所以感恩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大部分小朋友考 IGCSE 嘅時候咧，揀 IGCSE 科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已經有大概升大學嘅想法，好大概已經有嘅。咁變咗你咁樣揀科嚟考 IGCSE， 再咁樣揀科去揀 A level 咧。你頭先講嗰3個 A level 係好聚焦去 achieve 我講 A level 嘅 IB 唔係3科 A level， 3科A level 係好聚焦，你要知道去邊個大學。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其實你都唔使等啲專家嘅，你自己 Google，譬如你話 A level 3科組合，咁你 search Google 呢個字眼咧，你會見到109,000個網頁咧，就會話俾你聽啊。你想讀乜科？咁你嗰3個組合係點樣？即係其實呢一個係一早就應該喺中2、3你要砌好嘅，咁你先至知道讀。如果唔係你就讀得好散喎，咁你結果讀完你都唔聚焦，咁所以變咗你讀緊嗰個科嘅時候咧，嗰個我哋嘅升學顧問已經一路街住你同你嘅大學。正如頭先我講9A 個女仔，佢揀 A 咧好讀，唔係佢揀嘅，係因為升學顧問同佢高呼完成件事之後，大學話俾你聽，你想你就要讀 A level 呢4科咁去做嘅，咁啊。好，睇下仲有冇家長有問題先，都可以歡迎你開下咪問嘅。好啦，到問題都停咗嚟啦。嗱咁樣啦，咁當然如果大家再有問題嘅話，頭先我哋咁多個活動咧，你嚟到現場都有我哋校長團隊喺度嘅。咁都會解答到大家啦。咁如果你對我哋升學有任何嘅一啲提問嘅話咧，歡迎大家掃呢個 QR code。咁啊，當然會14小時覆你啦，但係佢唔係 AI 嚟，係真人喺辦公時間，你會睇我哋睇住覆你。OK，咁啊，或者咁啦，我哋今日時間都去到9點46分啦。咁啊，如果今日嘅內容都清楚嘅話，不如大家俾個 like， 俾個拍手掌，等我哋都知道你係繼續聽緊我哋。係啊，哎呀，多謝你哋啊！好啦，咁我哋今日時間都到呢度啦。咁啊，再一次，有一位家長舉手喎，不如我哋聽下呢位觀眾嘅來信先。好，有一位叫做佢好似係放低手啊。佢可能咁。好啊，咁啊好嚟到呢一度咧，咁啊多謝大家，咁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啦，再見各位，拜拜。拜拜。